好，Hello，大家好，咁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 SOC 3004 Community and Society 嘅 guest lecture 啦，咁就好開心今日都嚟，大家嚟到呢度，咁我就係呢度嘅course tutor Coco 咁樣，然後今日都有請咗兩位嘅動保前輩，係做一個社區嘅動物保護嘅倡議者啦，咁咧呢一位咧就係Philip，係啦，咁咧佢就係牛歡喜嘅創辦人。咁陣間咧，佢都會介紹多啲關於自己組織啦，同埋塔門牛牛嘅故事嘅。然後咧，佢隔離嗰位咧就係 Wonnie，佢係野豬關注組嘅召集人。咁可能大家平時聽開動保咧，有機會比較聽開多啲係貓狗咁樣。咁可能牛同埋野豬咧都未必咁熟悉嘅。咁陣間就可以大家咧去留心去聆聽啦，了解下佢哋嘅故事咁樣。同埋今日都好感謝我哋嘅 course instructor Professor Chan 咧，開放呢個機會俾大家可以聽兩位動保前輩嘅分享。係啦，咁我都大概講下今日嘅流程啦。咁咧今日嘅流程咧就係咧就會有大約係40分鐘咧，就係由兩位嘅 guest 去做分享嘅。咁之後咧，我哋有5分鐘嘅少少嘅互動環節啦。咁然後咧就係有大約40分鐘咧，就同大家一齊對談嘅。咁主要就係我會問兩位嘉賓嘅問題啦。然後咧，如果台下嘅同學仔咧都有問題想即時發問咧，都可以舉手示意。又或者咧，可以大家預先咧 scan 定呢個QR code 啦，就課可能比較內向嘅同學仔咧，咁你哋隨時有問題咧都可以 scan 呢個 QR code，咁就同埋可以用呢個加嘅符號咧撳落去，咁就可以去問問題㗎啦。咁至於可能我哋呢個 course 本身嘅同學仔咧，都即係鼓勵大家踴躍發問啦，我會記得大家嘅樣子嘅，係啦。咁咧，咁就事不宜遲啦，大家咪已經 scan 好咗個 QR code 㗎啦？係，我俾少少時間俾大家 scan 個 QR code 先咁樣。好，咁咧睇嚟大家都 scan 完啦。咁我哋咧而家咧就會嚟一個即係由動保嘅前輩去分享佢哋嘅即係喺社區做動物倡議嘅工作啦。咁我哋咧有請牛歡喜嘅 Philip 先啦。好，喂喂喂，你即係今日都即係臨開始之前啦，都即係為咗拉近我同大家嘅距離啊，都用翻一啲年輕人會用嘅詞語先。我今日係一個即係好醫嘅 I 人啊，係啊，我今日造型就係代表咗呢一點，係啊，其實真係我呢排即係皮膚敏感，係啊，咁但係都即係想保持我靚仔嘅一面啦，咁啊，所以就都想露少少面同大家見面嘅，係啊，咁但係咧就入翻個正題啦，係啊。我叫 Philip 啦，今日好多謝今日即係我知道今日有好多唔同嘅professor 啦，或者係即係可能呢一個係嘅department head 啊，同埋 J Coco 啊等等嘅朋友咧一齊去過嚟去參與啦，同埋即係邀請啊，我覺得呢樣嘢係好難得嘅。咁所以我呢一 part 咧，我會先去講一啲唔係我喺組織工作裡面嘅一啲東西先。我想即係借住呢個難得嘅機會咧，就先去向大家介紹香港嘅牛咧面對緊啲咩處境啦，同埋即係塔門呢個地方面對住啲咩先。咁陣間組織嗰一 part 咧，就更加多 deep talk 咧，就會喺對談環節嗰度分享啦，係啦。好，咁即係我哋係咩嚟嘅咧？即係我哋嘅組織叫牛歡喜啦。點解叫牛歡喜咧？即係可能大家而家呢個年紀唔知係咩嚟㗎啦。咁但係其實係我哋其中一個義工咧，初初咧話我哋需要一個行動代號，咁啊幫我哋諗咗啦。咁我哋就好中意嗰啲亂嚟嗰啲嘢，就認真搞㗎嘛。咁啊搞搞下變咗真係呢個組織個名啦。咁啊，我哋做啲咩咧？我哋做啲在地行動嘅，即係在地嘅行動咧，即係譬如就focus 喺塔門啦。塔門係一個生態多樣性好高嘅一個小島，咁但係咧佢上面嘅牛啦或者野生動物咧就好 suffering 嘅，因為佢係人類嘅活動啊，導致咗佢哋面對呢啲事情啦。咁我哋會做啲淨山啊、淨灘嘅活動嘅，就係即係幫佢哋去減少島上面去食到垃圾嘅機會啦，咁啊延長到佢哋嘅性命啦。咁我哋都係會
按照當地草地嘅狀況去決定去送唔送一啲糧草入去俾一啲牛嘅。咁因為裡面牛嘅死亡率都好高咁樣。咁啊，同時我哋都做一啲牛隻嘅記錄啦，因為陣間都會講到我哋香港牛隻嘅記錄咧，同埋一啲各種嘅數據嘅 recording 咧係非常之匱乏嘅。咁呢樣嘢我哋都好想用民間嘅力量去補足佢啦。咁同時間咧，公眾教育就係我哋會做好多導賞啊，或者同其他團體啊組織合作啦。咁啊〜就希望可以將即係牛牛嘅曝光率，或者係即係佢嘅知識可以帶到俾更加多群眾咯。咁即係今日都係其中一個例子啦。咁然後政策倡議啦，咁我哋陣間都會講少少。誒，牛喺本地度面對咗啲乜嘢？即係佢哋對佢哋友善嘅政策點解咁難實行呢？咁今日都會講嘅。係啦，咁塔門係咩嚟嘅咧？咁啊，可能有啲朋友真係唔知啦，係啦，咁啊，好快咁講一講啦。咁佢嘅地理位置好近呢個西貢區嘅一個離島啦。咁但係其實咧，其實佢就唔喺西貢嘅，係啦。咁啊，即係大家可以見到啦，即係佢係一啲歷史脈絡嘅關係啦。咁所以就佢雖然個地理位置最近西貢，咁但係其實咧係安放咗佢喺呢個大埔區咁樣嘅。咁然後咧就全島嘅面積169公頃。咁169公頃呢個數字咧太大啦，咁所以大家即係聽一聽咁就知咩事㗎啦，就唔使我點解釋啦。總之好大啦個島，咁啊上面都有好多好久遠嘅歷史啦，即係譬如佢有400幾年嘅天后廟啦，咁亦都證明咗咧當地咧其實係以往咧係一個農耕同埋漁業好繁盛嘅一個轉口港嚟嘅。咁佢嘅農耕嘅繁盛，亦都令到古時嘅牛咧嘅祖先嘅下一代咧流傳至今啦。咁就係呢個就係嗰個原因，點解一個孤島上面咧缺水缺糧咁好似，但係點解都有咁多牛喺上面住咧？就係呢一個原因啦。咁然後咧係啦，咁啊好快咁樣講一講牛面對嘅問題啦。草地嘅沙漠化係啦，就係因為大家見到啦，大家見到上一張圖咧，其實呢一兩張圖都係旅發局所拍攝嘅。咁呢兩張圖咧，其實係10年前影嘅圖片。咁但係而家我哋呢幾年自己入去拍攝嘅圖片咧，大家見到草地係已經完全冇晒草㗎啦。點解咧？原來就係嗰個生態可承載力已經超載咗，咁就令到即係嗰啲牛咧，佢即係冇咗佢嘅食物來源啦。咁同時間製造咗好多問題，即係大家可以見到，即係我呢個好似間書咁嘅 PowerPoint 係啊，咁就即係土地長期嘅下壓啦，係啦，咁啊令到嗰啲呢個陣間先講，係啊，陣間考一考大家咩嚟嘅先。咁但係我哋先講講啦，係啊，即係大家會見到咧，即係會有啲牛咧，就係你見到好瘦嘅四肢，咁但係點解佢個肚咁脹嘅咧？係啦，啲肋骨突晒出嚟嘅喎，但係點解個肚咁脹嘅咧？原來全部咧都係垃圾嚟嘅，即係嗰啲垃圾咧就塞晒喺佢嘅胃部啦，佢嘅消化道裡面啦，咁其實係排唔翻出嚟嘅。即係不論係而家香港現有嘅科技啦，或者係即係各個部門肯唔肯抌資源去真係令到佢哋可以呢一樣嘢可以 solve 到咧，咁等等都係唔會有人投資金去做啦。咁所以而家係冇辦法解決呢個問題，佢哋永遠就係越積越多嘅啲垃圾喺個肚裡面咧，就直至佢壽命減少咯。係啦，咁你見到呢隻公牛嚟嘅喎，即係好多嗰啲義工或者群眾都會喺度話：喂，點解公牛咁大個肚嘅？佢係咪懷孕啊？但係其實梗唔係啦，公牛邊會懷孕啦？即係其實就係佢咧，啲垃圾太多而積聚到咧，佢個肚咁脹，就成為咗一個垃圾肚啦。咁啱啱我想考大家一樣嘢啦，就係大家見到咧上面咧嗰個位咧，就講到呢個燒地嘅問題喎。咁燒地嘅問題咧，大家見到啦，而家呢張圖咧就係有啲熏黑晒嘅土地嘅。咁一啲熏黑晒嘅土地咧，原來就係燒地燒完之後，令到嗰啲草咧唔能夠再生翻出嚟。咁有冇同學仔即係知道點解以前嗰啲農耕嗰啲人話咩火燒旺地啊？燒完之後嗰啲泥土咧咪會更加肥沃嘅？咁點解塔門燒完之後又冇晒草嘅咧？有冇同學仔知道啊？係，我知道呢個 sharing 嘅時間係唔足以令我同大家互動，所以我即刻開估。係啦，咁呢一個咁嘅燒地嘅問題咧，原來就係因為咧，佢唔同農耕嗰啲人會不斷翻嚟，令到泥土有足夠嘅疏水同埋即係令到嗰啲燒死咗嘅草咧變翻做有機物，咁佢就會可以入翻泥土度變成一個養分。但係塔門做唔到呢一點啊，因為嗰啲泥土已經係即係乾晒啊、硬晒。咁你燒死晒面頭嗰一陣咧，其實佢係變咗冇咗咯，係啊，即係嗰啲有機物就係會俾風吹走啊，落唔翻去個土壤下面，所以就生唔翻啲草出嚟啦。
Coco 真係有差唔多幾圈我，係啊，OK。係啊，咁啊，然後咧，好快講講啦。其實我哋都同好多在地嘅唔同嘅持份者合作嘅，為咗去營運呢件事。咁初初我哋大概我哋2021年嘅2月18號啦，即係第一次去做呢個行動咧，我哋幾位朋友咧自發去做嘅啫。咁但係點知搞下搞下變咗個組織啦，係啊。咁但係初初我哋見到嗰啲牛嘅死亡率咁高，咁我哋咧就聯繫咗一啲朋友啦，係一啲當地即係新界東北嘅農夫嚟嘅。咁佢又肯從佢嘅途徑咧，俾少少一啲咧馬會養馬嘅乾草我哋。咁啊，我哋就有一段時間都係用呢一啲草去俾啲牛啦。咁但係其實咧，呢一啲草好貴嘅，咁即係你係要買到成萬幾2萬蚊嘅貨量咧，佢先肯批發俾我哋正常人嘅。咁所以當然我哋最後冇用到呢個方法啦。我哋最後咧就真係去咗嗰個農夫嘅農田度啦。咁啊相熟嘅，咁啊真係幫佢哋割啲雜草啊。咁同時間都有個可持續嘅草嘅來源咧，令到我哋可以喺初頭嘅階段送草入塔門啦。咁亦都係唔會話喺第二啲地方，我哋會割走晒佢哋啲植物，令到第二個地方成為另一個塔門啦。咁但係咧。我哋其實對送草呢樣嘢咧，並唔係即係喺任何時候都係咁擁抱嘅。我哋陣間會講嗰個原因。係啦，即係大家見到其實島上面都係冇水㗎啦，因為以往嗰度會有啲鹹淡水交界啦。咁但係其實嗰啲牛咧都係主要係食一啲植物咧去吸收水分嘅。咁但係而家當草咁缺乏嘅時候咧，其實佢哋吸收水分嘅來源都少咗好多。咁變咗咧，其實佢哋係要一啲義工定期咧去斟水俾佢哋。咁啊，即係陣間有機會可能問翻大家啦，喺互動環節。咁但係我哋揀書都揀晒啦。大家可以睇到其實咧，原來嗰啲番茄嘅茄揀啊、木薯啊，甚至係一啲椰菜花、西蘭花、芥蘭、大白菜、小白菜呢一堆，大家以為咦咁普通，我哋人類食嘅植物，原來佢哋牛通通都唔食得㗎喎。所以大家其實就係有個即係搞錯咗嘅地方啦，係啊！大家以為即係只要係植物，係菜，我留晒喺郊野原地冇所謂啦，啲植物都係啲牛會食嘅東西。咁但係其實佢哋咧個胃部咧，淨係貨分解，真係一啲乾草嘅啫，或者係草嘅啫。咁然後一啲碳水化合物啦，呢啲咁高糖原嘅食物咧，牛咧都係唔食得嘅。所以大家唔好喺郊外度話見到，喂啲牛食牛肉啊嗰啲咧，先係對佢哋有影響喎。其實原來可能一啲麵包你覺得冇害嘅，抌喺野外度咧，對動物都係有一個有機會做到佢哋消化不良啦、食物中毒啦，甚至係即係難產啊、渾身乏力等等嘅狀況發生嘅，咁係可大可小嘅。極快咁飛晒啲 slide 先，係啦，塔門呢個地方嘅生態毀壞咧好嚴重啦。咁啊，環保署佢有計算過嘅，即係喺以往嘅復活節假期啦，咁大概5天年假咁咧，咁啊每日其實當地係有1點幾噸嘅垃圾嘅。咁所以其實我哋呢幾年啦，差唔多4年嘅行動，我哋其實係清咗大概10至12噸垃圾到啦，係啊。咁但係其實講緊真係癲起上嚟咧，一日可以填充1噸幾垃圾嘅份量。咁大家會見到即係我哋民間投身嘅行動同埋大眾佢隨手去做一啲東西嗰個毀滅性嘅嗰個比較。係啦，咁啊都講少少啦。其實呢一個表咧係我哋以往做嘅一啲計算啦。咁其實大家見到咧就係漁護署佢自己去計郊野公園咧嘅一啲垃圾量咧，同埋一啲即係遊客嘅數量啦。咁其實左手邊大家會見到遊客嘅數量咧，譬如喺20年、21年係上升㗎啦。咁但係垃圾量點解會下降嘅咧？我哋就發現咧當時咧，尤其係疫情啦，其實多咗人係湧入郊野，尤其係塔門呢一啲位置。咁但係原來塔門咧或者一啲離島嘅地方咧嘅垃圾量係不被計算在漁護署所統計嘅一啲垃圾嘅數據嘅範圍裡面啦。咁所以咧，大家會見到一啲譬如北大嶼啊，譬如一啲即係馬灣等等一啲，其實都係離島嘅地方，但係其實都有好多遊客去即係去玩嘅地方啦。咁呢一啲地方咧，原來嘅垃圾量咧係上升嘅，同以往幾年比。咁但係咧都係冇被算入去啦。咁同塔門一樣啦，即係因為佢係一個長洲啊，或者係南丫島等等，佢生物多樣性都好高嘅，或者佢哋係一啲離島嘅地方啦，有好多郊野生境，但係上面咧嘅垃圾就係唔會被計算入即係政府漁護署佢計算嘅一啲垃圾數據啦。咁所以呢一啲都係一啲暫時民眾去睇數據嘅時候可能會缺乏咗即係知道咗個比較整全嘅一個視野嘅一啲位置嘅原因啦。係啦，咁啊塔門嘅民居啊、花盆啊等等，全部都係垃圾。咁呢啲已經係好常見嘅東西啦。咁除咗即係影響牛咧，亦都係影響到其他動物嘅。
咁啊，係啦，呢啲就係我哋即係有時其實我哋呢個組織咧，除咗關注牛咧，都關注埋島上其他物種啦。咁都關注嗰啲在地清潔工嘅。點解咧？就係因為我哋每日就係好似嗰啲清潔工咁樣啊，上山落山，將山上面嘅垃圾運翻去山下嘅碼頭。咁呢一樣嘢咧，就係我哋就係身同感受嗰個啲工友啊，嗰啲老人家嘅處境。咁所以同時都會關注埋佢哋工友嘅權益咁樣咯。咁啊，另外一樣嘢就係海岸垃圾啦。啱啱講好多係一啲人為嘅陸地垃圾啦。咁但係海岸嘅垃圾都好誇張咧。大家見到就係啦。咁啊，其中幾次我哋嘅統計啦，我哋冇專登執膠樽嘅，但係我哋只係可能將頭半個鐘嘅膠樽 group 埋一齊啦。咁大家見到其實好輕鬆，就400幾個啊，500幾個啊，咁有啲800幾個，咁全部都係半個鐘內去收集到嘅啲數字啦。咁呢個島就係一個咁誇張垃圾嘅一個，即係將人類對大自然毀壞具象化嘅一個好好嘅例子。咁同時間啦，咁我哋即係都係關注埋一啲，譬如嗱，而家跨部門嘅海岸清潔嘅小組咧，其實係政府呢幾年去新去建立嘅。咁譬如環保署啊、漁護署啊、食環署等等咧，會互相溝通啦，去做一啲即係幫住嗰個郊野嘅狀況，或者係提供一啲即係運走垃圾嘅途徑俾我哋民間嘅一啲組織、一啲團體啦。咁但係咧其實佢哋暫時對塔門嘅一啲海岸評級咧，佢哋咧只係用一個高空或者好遠方喺海上面影過嚟，再去評定咧佢幾多級嘅一個狀況。咁所以我哋有時咧，當實地去觀察一啲位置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現個實地係咁樣噶啦。其實咧，我哋你會見到呢個只不過係21年嘅12月19號咯。咁但係呢一個即係佢哋相關部門去做嘅一啲調查咧，咁其實係21年嘅12月10號咧，咁啊前後即係差9日嘅啫。咁大家會見到可能係因為風雨啦，可能係因為天氣嘅變化，又或者係因為佢哋嘅角度太遠咁影埋佢咧，咁啊做到咧嗰樣嘢未必係夠全面嘅。咁我哋嘅行動都係即係將呢啲情況捕捉翻啦，有時都會向佢哋反映翻。OK。咁咧，呢一個咧就純粹係即係本來同大家玩嘅，但係今日時間有限咧，就介紹下即係塔門除咗牛之外，仲有啲乜啦？係啦，牛啦，咁啊，仲有啲中國壁虎啦，即係好常見嘅動物，不過都唔想大家忽略佢嘅存在啦。咁然後有大聖啦，大聖鳥其實係以色列嘅國鳥啦。咁但係其實佢喺香港都係會發現到嘅。咁啊，中意觀鳥嘅朋友咧，其實應該都會好熟悉佢，同埋好想捕捉到佢啦，係神獸嘅一種啦。咁點解叫大聖咧？因為就係戴眼鏡個戴同埋勝利嘅勝啦，代表戴住皇冠嘅意思啦。其實佢又可以咧，即係好似孔雀開屏咁咧，佢個頭咧可以打開個雞冠嘅，但係我哋影唔到，咁冇計啦。我同野豬嘅合照啦，係野豬個 part 陣你講啦，但係塔門都有好多野豬係啊。咁然後燕鷗啦，係啊，黑枕燕鷗、褐翅燕鷗同埋粉紅燕鷗啊，呢三種係香港咧見到嘅21種燕鷗裏面咧，佢哋係喺香港咧唯一三種咧會喺山魚肉類嘅喺度喺本地嗰度，咁亦都係喺塔門沿岸嗰度生活，所以其實塔門嘅生態毀壞咧唔多唔少咧都會對佢哋咧造成好多唔同嘅影響嘅。咁啊，牛背鷺啦，牛背鷺係一隻好出名同牛隻共生嘅鳥類。咁啊，佢會有留鳥啦，亦都係會有係即係一啲候鳥嘅身份嚟到香港去居住。咁其實呢一個係佢繁殖乳嘅狀態啦，咁所以佢會變到好靚啦，即係紅色啊、黃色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因為有牛嘅存在，咁所以吸引到佢作為另一個物種咧，就過嚟咧去幫牛牛清理佢嘅寄生蟲啦。咁同時間咧即係牛牛亦都係即係翻嚟啊，或者係喺玩耍嘅期間咧，都會係令到有好多蟲蟲咧喺地上面咧被翻出嚟咧，咁啊佢都係會可以食到咯，咁係互惠互利嘅關係咯。咁啊呢隻叫紅澳螳臂蟹啦，塔門嘅樹林裏面咧有好鬼多唔同嘅蟹嘅，咁但係我哋就影到一種啦，係記錄過一種啦。咁啊但係咧即係呢啲蟹咧就即係記佢個名嚟都冇乜所謂嘅，即係咁鬼長，總之係蟹啦，有好多嘅係啦。咁啊所以都希望大家知道即係。我哋嘅毀壞都影響到唔止牛一種動物。咁啊，講少少牛嘅習性啦，好快地咁啊，大家就即係覺得牛係即係嗰啲鬥牛嗰啲咧，咪成日都喺度養來養去咁啊，搞到隻牛衝過嚟嘅。咁其實咧就唔會嘅，即係因為牛咧其實佢係有色盲噶嘛，有色盲嘅時候咧，其實佢係邊會因為你塊紅布而衝過嚟啊？好多時候我哋競技場上面咧，即係見到啲牛咁樣衝過嚟咧，係因為咧你本身咧已經喺進行嗰個競技活動之前咧，已經係有啲方法去搞到隻牛咧好憤怒嘅狀態，或者可能有啲嘢插佢啊，搞到佢發癲咧。咁佢先會喺人類面前展現咁瘋狂嘅一面。但係其實牛咧係非常之溫順嘅。咁然後咧大家會見到啦，係啊，即係佢嘅視野好犀利啊，330度嘅全景啦。咁但係咧
大家會見到咧，就係咧佢喺受驚或者緊張或者動怒嘅時候咧，佢係會有死角會擴大嘅。咁啊，所以俗語話咩火遮眼啊、牛咁眼嗰啲咧係真嘅，因為佢哋真係被人激嬲嘅時候咧，佢哋嘅視野咧係會有盲點會擴大。咁所以咧都係唔可以企定定喺度聚焦啦。咁呢樣嘢就係點解啲人會有呢個歇後語嘅誕生？我唔知，可能係啦，但係係咯有關係。好啦，OK。係，跟住咧就大家見到啦，係啊，咁啊一個好有趣嘅分享啦，就係咧牛咧其實佢咧除咗係一啲前額啦，佢嘅可能即係大髀內側啦、生殖器官等等嘅部位，佢係比較對水敏感之外咧，咁其實佢咧係好多其他位置都唔怕水嘅，所以大家會見到牛避雨嘅時候咧，塔門成日出現呢個狀況。落大雨嘅時候咧，成班牛咧就入晒去個涼亭度避雨，但係佢嘅 pat pat 係突出嚟嘅，點解咧？就係因為咧。佢遮到佢嘅大髀內側，遮到佢嘅頭部或者前額嗰啲位置咧，佢其他位置就唔怕水啦。咁所以咧，成班牛咧就入晒去避雨咯。咁前半身塞晒去，但個 pat pat 突晒出嚟淋雨咯。咁呢、個即係咁嘅得意嘅習性咧，都好想向大家分享啦。好。咁咧係啦，好快咁講一講，因為啱啱講香港牛隻嘅數據咧就好匱乏啦，咁所以咧就我哋都做好多一啲民間嘅普查啦。咁其實大家可以認佢耳牌啦，或者用生殖器官認佢性別啦，咁或者佢耳仔裡面咧係有紋理嘅。咁啊，大家見到呢一隻牛，我哋改咗名叫黑白配啦，就係因為佢嘅耳仔裡面咧同時間有黑白嘅 pattern 啦。咁同埋咧角嘅形狀啦，或者係佢背部都有紋理嘅，等等一啲嘅特徵咧，都係我哋辨認佢嘅特徵之一啦。咁大家見到咧，呢兩隻牛其實係同一隻牛嚟嘅，但係點解佢會唔同一隻顏色咧？就因為佢冬季同埋夏季都會換唔同嘅衫嘅。咁咧就係大家會見到咧，佢冬季會變黑色嘅毛啦，咁然後夏季咧佢係會變成咗即係相對中色啦。咁但係其實見到佢背部都有啲橫紋啊、直紋或者係黑色嘅長條咁樣啦。咁呢一啲唔同嘅背部嘅一啲紋理咧都係唔會變嘅，即使佢變咗顏色都好，咁都係一啲我哋辨認佢嘅方法之一。咁啊，講一講啦。咁其實咧，大家會見到咧，就係嗰啲廚餘啊、BBQ 嘅香味咧，對比啦，係啊。咁啊，會見到我哋 ABCDEFG 咧，就我哋做到一啲 recording 咧，就發現啲牛咧主要出現嘅位置啦。咁但係咧，其實大家會見到咧，佢係塔門一啲遠處比較深山嘅地方，佢哋係都會出現嘅。但係佢哋比較多係集中喺人流咧最多景點咧出現嘅地方，就係因為俾我哋人類嘅 BBQ 嘅香味所吸引啦。從而咧，因為加埋即係冇晒啲草咧，令到佢哋係食好多廚餘啦。咁啊，對人類嘅食物造成依賴啦。咁所以大家見到對法國嗰個景點嘅地圖咧，塔門嘅1/3嘅位咧，係我哋人類活動最猖狂嘅位，同時間都係我哋 check 到咧，就係牛咧，佢係出現得最多嘅位嚟嘅。好啦，咁啊牛嘅政策嘅處境咧，陣間可能對談嗰度大家有興趣，可以同大家講多啲啦。咁但係我主要想去講就係一個數據嘅匱乏啦。數據嘅匱乏咧，就係我哋而家係冇一個郊野即係交通意外對牛造成嘅死亡嘅數據咧，講咗好多年即係都係未實施啦。呢個有關部門咁啊，而家都係有好多嘅發展令到牛嘅棲息地縮減咧，令到佢哋咧係成日都走出咗馬路咧，然後喪生嘅。咁大家都見到啦，呢20年裏面咧，其實咧係只係得4次嘅嚟自漁護署嘅牛隻嘅普查咯，咁啊非常之匱乏嘅。如果係相對於其他物種嘅即係基線嘅普查嘅數據嚟講，咁所以咧我哋不斷都係即係希望可以做一啲倡議咧，令到大家或者係有關部門咧就多啲去關注呢個位。咁因為我哋無論去制定一啲友善嘅政策又好，還是咩東西都好，咁最基本起碼都要有啲數據去 support，咁先可以去考慮你係咪要即係將佢絕育啊，或者係各樣嘢啊點樣去對待佢咧？咁都係需要數據嘅證明嘅。OK，係啦，咁好似呢個西沙嘅項目啦，就啱啱所講嗰啲啦，即係發展令到而家牛喪失棲息地嘅一啲例子之一啦。咁係啦，好多樹林都剷平晒去為起樓而作準備啦。係啦，咁啊呢啲就係西沙個地方嘅，佢而家變晒豪宅嘅地方同牛棲息地佢哋嘅契合嘅一啲位啦。咁啊，大家見到南大嶼嗰邊咧，都係會因為要發展呢個康樂化啦，咁亦都係令到水牛咧不斷縮減，同埋就嚟咧係要面臨可能有機會滅絕嘅狀況。咁有機會陣間同大家講多啲。係啦，咁呢啲又係啦，一啲土地擁有人咧自己去開發一啲本身係喺一啲保護區嘅一啲地方啦，咁啊變咗一啲佢哋嘅棕地作業啦。係啦，咁係啦所以咧就即係我啱啱好就係咪2分鐘一個 slide 咁樣就講到臨尾1分鐘都可以
講晒咁樣，係啦，咁啊 show 翻啲圖俾大家睇啦，就係個本身係海岸保護區嘅地方，咁但係而家就係好多倒流嘅情況發生啦，咁政策嘅弊端令到阻止唔到呢樣嘢，咁啲牛就要同啲垃圾去共生，咁啊呢個情況亦都令到佢哋嘅生活壓力大減咧，咁嗰個出生率都下降咁樣咯，係啦，咁然後咧應該時間都差唔多啦，係咪啊？咁我哋將嗰個時間交俾 Ronnie 啦。好，謝謝大家聽我急口令咁樣講晒啲 slide。係。感謝 Philip 嘅分享啊！咁啱啱都有講到，除咗牛之外咧，塔門有好多嘅野生動物啦。咁而似乎關心啲野生動物咧，都好關係到點樣去令到即係塔門嘅牛咧可以好好被保育啦，同埋仲有好多數據要 support 去令到更加多嘅即係保育設施咧可以推行嘅。咁啱啱咧Philip 都有講到，其實塔門都有野豬啦。咁其實咧，我唔知大家有冇遇過野豬啦喺香港咁。即係關於更加多野豬嘅故事咧，咁我就交俾呢個時間俾 Ronnie 去為大家講解更多啦。有請 Ronnie。誒，好，大家好啊，我係阿 Ronnie 咁啊，比較貼近年青人嘅話題先啦。咁啊，我係比較一啲時衣嘅人嚟嘅，係啊。咁就希望呢個 PowerPoint 先係第一樣嘢啊，即係我都盡量去簡潔啲去介紹啦，因為我驚 overrun 嘅呢個第二件事啦。咁我想問下在座各位有冇見過野豬啊？你哋互動下先，不如我哋見過係嘛？見過？咦？都係咪有啲即係咪未見過？可能喺啲媒體上面見過啦，係嘛？咁喺邊度見過㗎？你係嘛？係嘛？哦，即係會走入嚟嶺南大學嘅啊，係啦，OK，係啊。咁即係大家見到野豬個感覺係點啊？即係而家媒體上面或者可能你親身見過先啦。你覺得啱啱邊啲朋友仔舉手啊？起碼一半見過㗎嘛？大家會覺得點啊？野豬係咪真係有冇同佢發生過衝突啊？你哋冇嘅係嘛？多數都和平共存嘅係嘛？咁就係嘅。咁其實因為而家坊間上面好多媒體啦，都對於野豬嘅報導都有唔同嘅睇法。咁我哋嘅關注組成立咧，就係正正希望咧俾到多一個角度啊，唔好話我哋係咪保護動物先啦。雖然我哋係一個動物權益嘅定位嘅組織先啦，咁我唔想大家先入為主。你係動物權益嘅組織，你一定幫動物啦，你保護動物先。不過喺 before 我哋談呢樣嘢之前咧，不如我哋了解下我哋個組織，了解下而家發生緊咩事先，好冇？咁第一 part 啦，就簡介下我哋個組織去做啲乜嘢先啦。咁我哋係2013年成立啦，我其實少少會方便啲睇。咁就數手指都已經係12年前㗎啦。咁點解成立呢？其實就係因為喺13年之前啦，或者過往啦，好多媒體都係污名化一啲嘅野豬啦。咁主要係出於對咩啊？對個公義啊，社會唔公義而去成立嘅。咁我哋嘅宗旨咧就係取締民間嘅狩獵隊啦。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其實野豬有2支民間嘅狩獵隊嘅，曾經佢哋係荷槍實彈去殺豬嘅。咁啊，分別係一支係大埔啦，一支係西貢啦。咁其後我都會再去有時間嘅話，就會再詳細解釋嘅。咁就我哋第二樣嘢就係希望而家政府能夠撤回翻佢嗰個撲殺野豬嗰個措施啦。咁第三點就係我哋嘅宗旨就係重推翻呢個捕捉、避孕、絕育、放回嘅計劃啦，野豬嘅。咁第四樣就係而家做緊呢樣嘢啦，就係宣傳啦、教育啦，希望同學仔、市民都係重新去認識野豬啦，同埋共同建立人同豬共存嘅城市啊！即係我哋共存啊、共融嘅城市咧，唔係話我哋要攬住隻豬咁樣咯，幫佢 selfie，我哋去拍，我哋唔係咁嘅意思，係要尊重彼此嘅生活嘅空間。OK 啦。咁點解咧？我哋成立嘅原因，啱啱就係講到個傳媒去污名化咗野豬啦。初頭點污名化就係平時我哋見到，即係2013年之前啦。呢個報道係2007年嘅，你會見到啊，《蘋果日報》啦，裡面有個嘅青年人啦，今日喺個鄉郊裡面見到啲野豬有相嘅，你見到佢。今日你見啲動畫咧，好似武俠小説咁樣咧，同嗰啲野豬大戰180回合咁樣嘅。咁啊，佢內文裡面咧，其實都係類似係一啲嘅獵奇嘅方向啦，甚至形容到野豬好似一啲窮兇極惡嘅猛獸啦。咁就同啲呢位年青人係點樣去反抗啊？點樣去同啲野豬去搏鬥啊？咁其實內文係有形容嘅，不過而家呢條 link 大家都知道都睇唔到㗎啦。咁就但係就
大概我可以描述嘅文字俾大家聽啦。咁所以當時嘅氣氛啦，或者媒體嘅一啲嘅方向咧，都係比較係污名化一啲野豬啊嘛，因為要去搶眼球啊，即係喂你嘅隻豬係越嚟越惡、越嚟越兇惡、越嚟越大隻咁先吸到眼球噶嘛，咁先有人睇噶嘛。咁所以一直都係被叫做污名化或者詆毀咗啦。咁好啦，咁呢段片咧就比較有啲衝擊性嘅，大家係啦，咁就可能有啲粗口啦，但係唔係我講㗎，咁啊，但係一啲嘅村民。咁當時咧，我哋去回到翻個時間就係2013年嘅11月6號啦。咁我哋成立嘅時候，點解會成立咧？就係因為當初我哋見到一隻豬將要被殺，咁個古仔我又會再講得分享多少少俾大家聽。咁佢傻更更咁企喺度嘅，呢個係我第一次見野豬嘅畫面。咁我一陣間再補充多少少啊，因為呢段片播俾大家睇咧，就係想一陣間有啲延伸嘅討論。呢個就係野豬狩獵隊嘅成員啦。咁有獵槍㗎啦，見到啲獵槍啊，其實係真荷槍實彈嘅。好，好啦，我睇到呢度啦，大概咁樣啦。好啦，咁啊呢個就係當初咧，我就做一個公民嘅記者啦。咁啊，你見我都好莽撞嘅，個人都係嘛？嗰時候都年少氣盛嘅咁樣嘅。咁當時咧就去採訪一個嘅狩獵隊啦，我哋去咁就心諗啦，喂，第一次見野豬，啲豬咬人撞到人嘅話，好似當時覺得啦，殺佢或者處理佢好似又無可厚非喎。但係喺了解件事之後咧，咁大家都啱啱話後生都見到豬啦，但係隔得係相安無事喎。但係你幻想下，有一日有一隊嘅狩獵隊荷槍實彈去射殺佢哋，就係因為純粹佢出現咗
咁呢個古仔係點解會咁出現咧？就係因為個村長去投訴佢個山墳裡面嘅生果俾人食咗，純粹係咁樣啫喎。呢個原因就成立咗咯喎。咁就去投訴，咁啊漁護署就派一啲嘅狩獵隊去射殺佢哋。咁你見到啲狩獵隊就上咗啲天橋上面準備射殺呢隻豬啦。咁你見到隻豬，我都係第一次見野豬呢個畫面，俾我影咗落嚟，我自己親眼嘅。見到隻豬，咁就有隻貓就頂住佢嘅去路啦。啱啱見到，咁隻豬我初頭幻想嘅就係可能大家心目中會一嘢撞過去，撞到隻貓飛起噶嘛。佢唔係喎，攞個好濕嘅鼻慢慢頂一頂佢，示意佢離開，係啊，示意佢離開。咁啊，完全係顛覆咗我對野豬嘅想像。咦？傳媒唔係話佢有大戰180回合嘅咩？同啲市民有窮兇極惡嘅咩？咁所以嗰個黑白印象嗰時候就喺我心裏面形成咗啦，即係唔係係即係顛覆咗我嘅黑白印象啦。咁就喺我裏面就覺得，咦，好似要做啲嘢喎。咁結果咧就當時因為呢件事咧。最尾狩獵隊更加就當然就係停止咗佢行動啦，因為佢當初就同市民講就話會收隊嘅，點知喺隔咗20分鐘之後咧就偷偷再出動，咁就形成咗好多問題可以再傾嘅呢樣嘢。咁但係 anyway 就係因為咗呢件事就導致咗我哋就成立咗香港野豬關注組，香港野豬關注組啊。咁我哋講講香港嘅野豬歷史先啦。而家有記錄以嚟，你覺得野豬係幾時出現嘅？香港裏邊有冇估到啊？有冇人估到？19唔緊要啊，直接講，我都跟阿菲力咁樣直接講答案。1905年係嘛？1905年出現㗎啦。咁就其實都原居民嚟㗎啦，都叫做。好，下一個。哎呀，飛得太快。咁其實佢嘅歷史裏面啦，07分。咁啊其實1920年嘅時候咧，政府咧其實就話佢哋損毀農作物啦，有啲嘅新聞裏面啦，佢就話喺繼續喺大霧山裏面嘗試射殺佢哋啦。1941年啦，咁《工商日報》裏面咧，其實都啲報道都係講到咧，佢哋一啲嘅店東啊，賣槍嘅店東啊，仲有槍鋪嘅喎，就獵殺咗一頭200幾斤嘅野豬，嗰邊應該會有新聞睇嘅。咁就1946年咧，大嶼山嗰邊都有傳有老虎喎曾經出現，咁但係警察咧就即係攞晒啲武器去搜捕啦，咁但係就搜捕不果，但係中途就獵殺咗野豬嘅，係啦。咁啊，大家見到當時《工商日報》嘅裏面啦，大家都係用一啲嘅重量啦去衡量一隻野豬究竟哇有幾 eye catching 啊呢樣嘢，即係佢哋會用獵奇嘅一個嘅角度啦，標榜佢嘅重量啦幾大隻咧嚟係。誇大化，即係或者係甚至去污名化咗一啲嘅野豬啊咁樣嘅，咁啊甚至攞啲槍去打到佢肋骨要害啊，當堂去擊斃咗佢啊等等咁樣，又話破晒紀錄啊等等咁樣，大家都可以見到呢啲字眼嘅。咁啊野豬嘅習性，我有冇？OK，野豬嘅習性我輕輕講一講俾大家聽啦。咁啊，野豬嘅習性咧，其實佢係一啲嘅陸棲嘅動物嚟嘅。雖然佢都識游水，咁啊，成年嘅野豬咧，身長咧就係1米至到1.6米度嘅，體重就係50至到150公斤啦。係啦，咁啊，佢哋身上嗰邊咧就係一啲嘅棕色啦，同埋黑色嘅毛髮啦，粗糙啦。咁啊，BB 嘅紋咧，其實就係間條式嘅，我哋就叫做西瓜仔，因為有啲嘅西瓜紋嘅。咁後面咧就會有一啲嘅片俾大家睇睇嘅。有冇見過野豬 BB 啊？你見過野豬啦，係嘛？BB 有冇見過啊？你哋真係有，好啊。可能有啲同學未見過嘅，可以睇一睇。咁啊，呢個喺大圍裡面影嘅，我哋拍攝啊。你見唔見到隻豬 BB 啊？裏面啊，其實剩翻2隻咋。我哋觀察裡面咧，有啲都個存活真係好少。正常就一胎有6隻到至7隻到啦。咁但係生存得落嚟咧，得2隻。咁你見到佢啲西瓜紋就會隨住佢哋嘅年紀長大啦，就會係冇咗嘅。咁啊，講下食方面咯。咁啊，野豬食啲咩㗎？主要係食啲蚯蚓啦、根莖類嘅植物啦，可能番薯啊、一啲嘅根莖部嘅一啲嘅植物啊、小昆蟲等等啦，都係同時間佢就會翻土啦。翻土又會將一啲嘅更多嘅種子養分帶到去泥土當中嘅。住方面啦，住一啲嘅茂密嘅叢林啦，咁就中意住喺一啲濕潤嘅泥土，尤其是夏天上面啦，你會見到佢會可能掘個泥凼，有啲水上面咧就喺上面度降溫嘅。
咁啊，行方面啦，咁就當然佢哋就神蹤就詭秘嘅，一般嚟講啊，咁啊，但係因為有人去改變咗佢習性啦，大家都會容易都見到佢哋嘅。咁啊，呢個就係如果大家見到野豬嘅話咧，嘅帶住 BB 嘅媽媽咧，咁啊，盡量都唔好去靠近啦。咁啊，呢個片都幾得意嘅，咁啊，佢直情呢隻豬咧，其實冇乜意識嘅，瞓喺個斜路側面咧，俾我影到佢咧去餵奶嘅，都幾得意。咁又得兩隻 BB 咗，奇怪嘅，存活咗出嚟，係啊，即係咁樣嘅。佢係完全唔理你喎，佢瞓喺側面嘅話咧，佢無視我存在嘅，完全係好得意嘅，就係咁樣啦。咁就野豬係咪怕人啦？其實野豬本身就唔係怕人嘅，就匿埋喺個森林裏邊啦。咁啊，因為識游水啦，成日都見到佢嘅，多數係漁民嚟嘅。咁啊，野豬一日能夠行幾多公頃嘅郊野公園咧？我又唔會問大家，又會直接俾答案㗎啦。係5000多個公頃嘅郊野公園，即係幾多個維園啊？可以一日裏面行250個維園咯。咁所以咧喺文獻記載裏面啦，一隻嘅野豬每小時平均都能夠走3.5至5公里啊，甚至奔跑速度去到40至50公里。所以你見到有時啲新聞咪有啲片，高速公路裏面咧啲豬咧跑得好快㗎嘛，係嘛？可以追近個電單車。雖然電單車未開到最快啦，咁但係佢哋個速度都可以即係相若啦，追到佢哋。咁野豬嗅覺勁唔勁啊？咁其實咧，野豬可以嗅到幾多米以外嘅氣味啊？大家覺得下手係嘛？5米。好，有同學仔話5米定50米，可能佢嗰個5至50米。好啦，開下估先。好啊，話500米嘅係啦，啲字就位咁係500米以外嘅氣味嘅。咁所以咧，有時候你咪經過你買外賣啊，攞住啲膠袋嗰啲咧，佢咪會聞到，就會走過嚟去問你攞嘢食咯。咁啊，可以聞到地下3米以下深嘅一啲嘅食物嘅味道啦，咁樣咯，所以可以鎖定食物嘅方向嘅。好啦，咁野豬嘅政策講埋呢樣嘢。咁其實野豬嘅政策咧喺呢10幾年裏面咧都變化得好厲害，唔好話10幾年啦，其實由英殖時代啦，其實都有好大嘅變化。咁我就盡量去簡介俾大家個轉變喺邊啦。咁啊，第一樣嘢先講下法律先，都係170章啦。如果你話相關嘅野豬法律咧，都係野豬嘅野生嘅動物嘅保護條例啦。咁唔可以去獵獸，即係唔可以去獵殺佢哋啦，或者設陷阱啊，出售佢哋一啲受保護嘅本地嘅動物啦。咁最高罰款就係10萬同埋監禁1年嘅。咁啊，第169章防止殘害對待動物條例啦，都係保障咗一啲嘅傷害野豬嘅行為啦，例如即係你唔可以蓄意啊，或者令到佢造成一啲不必要嘅痛苦咧，否則就罰款20萬同3年啦。咁呢啲法例嘅基本資料啦。好啦，呢個就個重點啦，就係個野豬嘅政策嘅改變啦。我諗應該講埋呢度個時間都應該差唔多啦。咁第一樣嘢啦，有記錄以嚟，啱啱都講咗1905年野豬就有記錄出現啦。咁啊，1981年啦，其實就一啲嘅野豬嘅狩獵隊係成立嘅。咁同期好得意嘅，其實同期嘅呢個嘅港督麥理浩咧，佢就宣布咧就係去禁止咗民間去狩獵野豬嘅，係啦嘅，咁都有新聞嘅。咁但係同時間咧，點解佢會成立一個嘅野豬嘅狩獵隊咧？就係佢係官方一個即係俾一個許可證佢哋啦，可以去處理一啲農作物啊，有時候同野豬被破壞咧，被野豬破壞嘅時候，一啲嘅市民嘅投訴，咁佢設立咗一個嘅野豬嘅狩獵隊，就係 under 政府啦所謂嘅，咁就去處理呢啲嘅嘅衝突啦，叫做。好啦，跟住過多10幾年之後咧，另外一代叫做西貢嘅野豬狩獵隊都係成立啦。咁當時就係以狩獵嘅方式去處理一啲野豬嘅問題。大家即係之前喺片裏面都見到嗰個好強烈嘅衝突嗰段片啦，就係西貢嘅野豬狩獵隊去出動嘅。好啦，咁去到2013年啦，咁野豬關注組成立啦，都嘗試下改變一下啲嘅聲音，希望透過即係大圍隆亨事件啦，就啱啱喺天橋裏面嗰段好激烈嘅一啲嘅爭吵嘅片段啦，而引發出嚟成立嘅組織啦，我哋係咁就希望能夠試下 balance 翻唔同嘅聲音，希望即係動物嘅聲音都能夠出到聲啦。咁好啦，去到2017年啦，政府就即係都同我哋有溝通嘅。當時候咁都從善如流啦，即係好多市民都會反對話你咁
咁恐怖嘅，點解揸住支獵槍去周圍去射殺野豬嘅？仲要喺放學嘅時間，小朋友仲要同啲市民講，你話收隊，原來私自出動嘅，萬一有人走咗入後山，係咪俾人射死咗？咁呢啲等等嘅問題呢，或者誠信啊，或者啲規管嘅本身野豬狩獵隊出現嘅問題呢，就促使到呢，其實就政府呢去推行咗一個捕捉、避孕、絕育、放回嘅計劃，而呢個計劃啊，係全球啊，香港係第一個嘅地方呢去試行幫野豬進行避孕嘅同埋放回嘅計劃嚟嘅，呢個係咁啊。去到2019年啦，咁就持有呢個嘅許可證啦，狩獵嘅許可證嘅狩獵隊咧就不獲續牌啦。咁就野豬狩獵隊解散，就以為大家可以收工啦，唔使野豬關注組啦，係咪？都應該放工嘅話可以係嘛？但係唔係咯噃？去到2021年咧，唔知大家有冇個印象？2021年咧，咁一啲野豬就咬到啲重要人物啊，係啊，重要人物啊，咁啊即係警員啦，係啦。咁當時候漁護署就大為緊張啦，將所有嘅政策就180度轉變啦。本身咧就話呢啲捕捉啊、避孕絕育嘅方案啊行之有效啊，一夜之間咧就推行呢個嘅格殺令，即係凡親落到嚟市區嘅野豬，簡單嚟講咧，格殺勿論係啦。咁而家引申到咧，其實連郊區出現野豬咧，有人投訴咧都係會死嘅，你冇嘢可以幫到啲豬。咁所以去到而家2025年，簡單嚟講咧，已經係獵殺咗1602頭野豬啊！去到琴日啦，我 check 咗㗎啦。咁啊，而家剩翻香港係900隻嘅野豬，但係當然呢個數字我哋都係會有懷疑啊。但係可以做一個指標咯，即係起碼至少佢已經係獵殺咗超過2/3啊，900即係2500，都起碼即係自己剩翻900隻咯。大家可以計下數，應該都超過一半以上啦。簡單嚟講就嘅全港野豬啊。冇，咁呢個就係講翻當時候禁止民間狩獵嘅新聞啦。好啦，咁呢度就有啲片啦，我唔再播啦。就係漁護署裏面，如果有人有時間會再播俾大家啦。佢點樣去將啲野豬去避孕捕捉啊，去放回啦。咁啊，我再過先。好啦，咁呢啲嘢幫佢哋去做一啲嘅絕育啦。咁啊，會幫佢打一隻藥叫做 Gonacon 啦。咁就至少4至6年啦，佢就會一樣係啊。好多都係會用野生動物都係會用呢隻嘅藥啦，咁樣，但係係咯，咁但係最後就話佢個成效唔顯著，或者加上其他不可抗力嘅因素啦，令到佢個措施就去180度去轉變去殺豬啦。咁唔再睇啦，呢個就係咯。咁香港係首個嘅地方睇野豬使用避孕疫苗同埋放回措施啦。咁冇噶啦，基本上都。咁而家就以撲殺去取代啦。呢個就唔睇啦。好啦，咁就呢個嘅社會衝突咧，我就會留翻喺個對談環節咧，大家去諗一諗，究竟而家我哋嘅社會同野豬有咩嘅對衝嘅情況，即係衝突嘅情況咯，係啦。咁啊，時間交翻俾 Coco 先，好。好啊，好啊。咁咧，感謝 Ronnie 嘅分享啦。咁我見時間咧，好似都可能有啲緊絕。咁我哋會唔會直接嚟 OK 對談咁樣啊？兩位嘉賓，係好啊，好啊，好啊。咁就大家非常之留心咁樣聽兩位動保嘅倡議者去分享佢哋喺社區嘅一啲經歷啦，點樣去做倡議，或者係當中遇到嘅一啲即係可能同狩獵隊啊，又或者同人嘅當中一啲嘅衝突或者遇到嘅問題咁樣。咁咧本身咧即係好想同大家咧有個互動環節嘅，但係時間關係咧都希望可以留多啲時間，即係同兩位前輩咧去即係交流下咁樣啦。咁咧，啱啱都聽到 Ronnie 咧有提到，可能一啲嘅傳媒啦，或者政府污名化咧，都會令到我哋人咧，去可能對於一啲動物嘅印象有唔同啦，又或者其實有時根本係牽涉到一啲公義嘅問題。嗰件事對於即係除咗動物嚟講係咪公義咧，或者對於附近嘅一啲居民又係咪安全咧？咁會唔會係可能即係可能一啲人嘅行為會唔會可以有顧慮到即係兩者嘅需要咁樣？
咁咧，我都想翻可能一開始咧都會好好奇，即係啱啱 Wonnie 有提到啦，點解會成立野豬關注組咁樣，就見到狩獵隊嘅事件啦，同埋見到其實原來野豬咧冇我哋想象中咁即係狂躁啊，或者會周圍撞啊咁樣，即係佢如果隻貓都好溫柔推，咁我都會好好奇，都想知 Philip 你點解一開始會成立即係牛歡喜嘅咧？喂，OK，其實即係多謝 Coco 嘅提問啦。即係呢一條問題咧，我專登寫低咗我啲方係其實我係有分幾個層面嘅。其實個人層面就係純粹嘅動機啦，第一，因為初初我咪講到2021年嘅2月開始成立啦，但係初初係我同另外2位朋友3個人自發做嘅啫，咁做下先成為咗一個組織啦。咁其實因為嗰時純粹見到好多新聞，或者甚至一啲報道講個牛嘅死亡率好高，就係因為好多人衝晒去探門。咁嗰時我純粹係從個人嘅層面度啦，即係可能兌現我自己想投身呢樣東西嘅事情。咁嗰時我未揾到其他投身嘅入口嘅，咁我自己嘗試去用自己嘅分力去做咯。咁呢樣嘢係我個人層面點解要成立呢一個組織嘅一個原因啦。咁但係第二個層面呢，就係見到原來好多公眾咧，佢係關注呢樣嘢。咁呢樣嘢其實係當我去慢慢去做推廣先發現，其實好多人咧都好想揾個投身嘅入口，但係佢哋揾唔到。咁未必個個人都係有時間，或者係佢哋會想去係自己做一個凝聚到一啲大家嘅入口，去俾大家參與㗎嘛。咁所以就我都明白呢一點咯。咁所以就係想去做一個契機或者入口，去俾大家係有個platform 去投身一齊去做一啲為到呢個島上面嘅動物。去出一分力嘅一個東西啦，所以就最尾決定咗就搞呢一個組織咯，係啦。咁呢兩個原因應該我而家整合翻就係即係當時點解想選擇去繼續去run 落去嘅原因之一咁樣咯。咁有啲咩觸動到你啊？見到啲咩令你覺得我一定要成立呢一個組織去俾大家去參與咧？因為初初我估唔到，本來只係我同另外2位朋友3個做咧，但係嗰個影響會咁大。嗰時本來做下咧，咁有啲義工咧就喺度話：喂，不如你放上 social media 嗰度寫下啲文章啦。咁跟住發現咧就好多人因為呢啲嘢咧就開始關注呢個議題。咁我就發現，咦，原來我哋做一啲嘢咧，唔怕去做嘅話咧，係聚集到更加多人一齊去幫手。咁當發現有個群眾力量一齊去參與嘅時候咧，就發現咦，原來唔係想象中咁渺茫喎，即係可能有機會係將自己聲音可以傳到出去喎。咁就變咗咁當然做呢一堆嘢係原動力之一啦，呢一堆係我原動力之一啦。咁但係你話真係最觸動嘅事情係我哋親眼見到，因為個土地好貧瘠啊，同埋好多垃圾，咁然後係有啲牛 B B 咧，佢係即係嘅屍體啊。咁我哋見到真係有隻牛 B B 嘅屍體喺面前啊嘛。咁然後我以前大概10年前到啦，咁我仲係即係中學畢業冇耐定唔知中學嘅時候都去過探門嘅。咁發現而家個對比好大，因為大家10年前旅發局張圖都見到係綠草如茵，咁但係而家係變咗好貧瘠嘅一個沙漠化好嚴重嘅地方。咁呢樣嘢令到我係覺得應該做啲嘢啦。咁即係我成日都去大自然行山去 enjoy 佢個環境，咁但係可能都有機會可能行下山咁啊，都做啲嘢可以回饋翻即係呢啲地方。咁我覺得呢樣嘢係我即係個動力之一咯，係啊。即係講起 Philip 會去塔門，我記得睇你明州嗰個報導，好似2022年咧，都有見你一年係去40次塔門嗰度，即係幫手淨灘啊。可能嗰時我未肯定係咪停咗餵草未啊。咁嗰陣我想講係40次入塔門，其實我可能係我一生嘅數量嚟㗎啦，已經係，所以都非常之犀利，一直去可以堅持到做呢一件事。咁我都想問下 Wonnie 咧，我記得你有提過，即係你一開始記得係測量師嚟嘅，睇獨媒嗰個報導。跟住就有做公民記者啦，然後去到做即係成立野豬關注組咁樣，好想即係了解下點解會有呢個唔同嘅變化嘅咧？ Coco 做咗好多功課啊，果然俾人起咗底添，我已經。咁其實我本身係做測量師嘅，咁但係就而家就放棄咗呢個職業嘅，因為我覺得有啲嘢可能喺生命中係更加緊要啦，即係可能係你為動物又好啊，為自己都好啊，我覺得係要踏出一步，無論係你組織一個動物權益嘅組織上去發聲都好啦。我諗有時候都係要跨出一步去做行動嘅，所以你見我都幾進取嘅，有啲嘢都咁本身咧，其實我係一個公民嘅記者嚟嘅。
何謂之公民記者啦？其實公民就行先啦。我覺得對於社會上係一個嘅責任啦，即係自己本身個性格可能都有啲睇唔過眼，有啲譬如有啲唔公平嘅嘢發生咧，就好想出聲。咁就但係想揾個渠道，當時候就做一個嘅公民嘅記者啦。咁啊有位朋友就話：不如你都關心動物，不如試下寫下動物嘅一啲嘅報導啦。當初我唔知道，即係大家知唔知道？媒體嘅個生態咧，就係只有甚至去到而家啦，大家可能會見到一啲好受傷嘅動物，大家會覺得好慘啊！受傷嘅貓啊，點解斷咗隻腳㗎？佢可以咁樣啊！大家嗰啲可能都會有幾千個 like 㗎。咁去到而家呢邊咧，其實呢啲都係屬於一啲嘅動物嘅新聞，而唔係動保嘅新聞。咁當初我入行嘅時候，即係唔係入行啊，或者去做記者嘅時候咧，就係好想做一啲關於動保嘅新聞，就係要翻歐佢背後點解要有出現呢個嘅問題啦？係咪一啲嘅城市嘅規劃啦？甚至係一啲嘅法例上面嘅不足，有啲可能唔夠阻嚇力啦，甚至可能有一啲嘅可能Felix 咁講啦，有啲就土地上面一啲嘅改變啦，令到一啲嘅動物無家可歸啊，咁結果就釀成咗啲人同動物嘅衝突，所以呢隻動物去受傷咯。咁我覺得呢樣嘢係難嘅，點解咧？因為呢啲嘅新聞係沉悶嘅，亦都係好長嘅，即係你唔會花好長時間去睇呢啲。即係我諗好普通人嚟講咧，唔會去了解背後嘅原因，點解呢隻受傷嘅貓會出現啊？點解會流浪喺呢個社區裏面啊？咁其實係難嘅，我覺得呢條路。咁當初就係想成立一個嘅組織啦，嘗試係揾唔同嘅方向啦，去幫動物發聲咁純粹啫。咁亦都見到，我諗冇乜人可以見到呢啲即係你親眼見到隻豬喺你前面流晒血。荷槍實彈俾子彈射到佢死嘅時候，你可以無動於衷唔出聲啩，係嘛？可能有人會嘅，但係可能就你會有個嘅動力啦，或者一個嘅叫心，即係個心啦。簡單嚟講咧，就係想做一個組織咧，幫佢哋去發聲咯。咁呢個係我最大嘅原因咯，呢樣嘢就。啱啱都聽到，即係你會好見得到啦。其實，似乎動物嘅新聞同動保嘅新聞係兩回事咁樣。同埋我聽到咧，就係有人介紹下你成為咗公民記者咁樣。咁呢個都好牽涉到下一個問題，就係即係同其他啲組織嘅互動嘅。因為我哋呢一科都有講啲 social capital 啊，究竟同其他唔同嘅人點樣去有個聯繫咧咁樣。咁我都想補充下點解一開始會即係識 Philip 同埋 Ronnie 啦。咁識 Philip 就係 join 咗佢嘅淨灘活動啦。咁之後咧就一直都喺前輩身上學到好多唔同嘅知識同埋受到鼓勵咁樣。咁之後就機緣巧合之下咧，Philip 就介紹咗即係 Ronnie 俾我認識。咁就喺一個MVP 嘅一個非牟利嘅動物組織咁樣咧，佢哋就有個活動啦，咁然後就識咗Ronnie 咁樣啦。咁之後就希望咧，好希望，因為佢哋都有啲好相似嘅特質，咁就促成咗今次嘅即係對談咁樣。咁啱啱都講到一啲組織嘅互動啦，咁我同大家互動就可能未必有咁深入，咁我都想了解下，可能問咗 Philip 先啦，你有冇同一啲其他相關嘅動保組織，即係可能例如都係做牛嘅組織係有一啲嘅互動咧咁樣？絕對有啊，絕對有。即係無論係即係我哋比較特別咧，就係無論係即係界別內外嘅組織都會合作咯。即係我先好簡單，即係好快講下啲界別外嘅組織先啦。即係譬如可能我哋一個大嘅範疇內，即係譬如唔同嘅環保團體咪關注唔同環保議題嘅。咁但係我哋想盡量揾到議題間嘅共通性。咁其實會成日都會合作去做一啲活動咧，就互相交換受眾咯。即係做一啲 cross sell 嘅情況會發生啦。咁呢樣嘢係我覺得同組織合作啊、互動呢一啲好嘅地方。咁亦都係近呢幾年咧，環團佢哋咧抹咗以往嘅一啲佢哋嘅倡議嘅方式或者推廣方式咯，大家都多咗合作。咁啱我就係生於呢一個年代，我係可以享受到呢一種大家合作嘅模式咧，我係好開心嘅。咁同埋就但係如果你話界別內嘅一啲組織咧，即係我啱啱都有講，就係一啲好嘅方面啦。咁唔好嘅方面咧，就係可能有機會，因為我哋關注牛嘅團體喺香港咧，就唔係淨係得一個噶嘛，唔係淨係得我哋。咁譬如好多區都有關注，即係一啲民間關注嘅一啲小團體啦。咁其實大家有時對同一個議題嘅取向係不同。咁所以其實無論係好多人以為就係界別外嘅一啲團體們，佢哋可能對倡議應該要點樣去
有啲論述啊，定係點樣有啲咩取向咧嘅不同咧，唔係淨係得界別外嘅，其實界別內咧，我哋自己都有好多唔同嘅聲音嘅。咁我覺得其實喺界別內嘅一啲交流或者係點樣去 jam 或者點樣去夾一樣嘢咧，係都幾困難嘅地方，甚至係即係都好難去避免，有時會大家即係會係好堅持自己立場咯。咁但係其實我哋都會抱一個開放嘅心態，即係其實我哋係我哋即係我自己會想允許唔同嘅團體會有自己嘅取向咯。咁但係我哋大家都係知道，我哋都係想為嗰件事好嘅，即係嗰個動物好嘅。咁呢樣嘢就足夠咯。咁然後就即係最大化嗰個共同嗰個利益，即係為個動物發聲咁樣咯。咁然後都好快咁講一講，因為啱啱講同唔同嘅組織合作啊嘛。啱啱 Wandy 咧都講咗一樣嘢嘅，就係佢話嗰啲文啊，通常呢一啲議題啊、環境議題、動物議題嗰啲文咪好長好悶嘅，啲人覺得。咁所以其實我哋大家見到我哋嘅 IG page 咧，全部都係啲好長嘅文，但係我哋係慢慢 train 嗰啲受眾啊。我哋初初咧係先寫一啲遊記，我哋發現原來咧大家係好想去睇人哋嘅生活嘅喎。咁我哋嗰啲遊記咧，大家係會即係冇咁抗拒地睇啦。咁睇得多，佢哋開始接受到文字嘅傳播啦。咁然後我哋再開始去加啲好深嘅或者係一啲好多數據嘅文章啦。咁然後佢哋又接受咯。所以其實我覺得吸引咗一班人翻嚟就啱啱講我哋團體之間嘅 cross sell 啊，即係交換受眾或者擴大受眾層面都好，然後將佢嘅習慣慢慢改變，去肯去即係發現到佢哋關注開嘅議題同你而家傳遞嘅議題嗰個共通性啦，貼身咗啦，同時間都係會肯去睇你嘅即係我嘅文字嘅表達或者係我傳遞嘅方式咯。咁呢樣嘢就係我覺得團體間嘅合作喺而家現時代裏面咧係好重要同埋好有效嘅方式咯。可能同以往就係第一個自做，然後唔溝通嗰個氛圍咧有唔同嘅地方。我覺得咧，團體都有一定嘅凝聚力嘅。咁喺我哋即係譬如話香港野豬關注組嗰樣嘢嘅睇法咧，當然都會有同團體合作，但係我哋會諗一樣嘢，最大嘅團體係咩啊？就係你哋公民啊！公民係最大嘅團體嚟噶嘛？你譬如我哋嘅出發點就係希望咧喺每區裏面咧有啲嘅獨立義工，去明白到我哋個理念之後咧，自己行動，甚至喺個區裏面你去凝聚到10個義工又好，你哋自己去見到有豬可能受到困去幫忙，或者可能見到啲豬受傷又好，即係你可以去處理，或者甚至走出馬路，你可以幫手去趕翻出嚟即係去山林側邊，俾佢哋安全上翻去山上面。咁啊，所以我覺得我哋個組織又同牛歡喜呢邊咧，嗰個嘅發展個方向又好啦，個取態就有啲唔同嘅，即係未必可能會我哋要孖住 B 嘅團體去一齊去做，但反而係做一啲嘅地區嘅工作，去凝聚一班嘅市民，盡量去自發去做。因為講真，你有1000個投訴嘅話過到嚟，可能你每個月唔好講話1000個啦，一個禮拜都4、5個嘅。我哋組織可能講緊5至6個人，你未必可以去處理噶嘛。咁但係你教咗佢一啲嘅方法，或者佢哋個觀念譬如話唔好去餵野豬啊等等啦，或者甚至可能見到野豬唔好去報漁護署啊，走咗出馬路嘅話，嘗試就試下去安全情況之下引導翻去上山咧。我覺得呢個係可能即係我哋嚟講咧，就會比較着重呢點多少少，希望佢哋能夠學到嗰個嘅方法，或者去自發去保護啲野豬，而有一日唔需要我哋關注組存在咯。係啊，係啊。啱啱都有兩位都有提到埋，究竟佢哋點樣去做，即係或者係點解覺得教育咁重要啦？就係好多時候，即係例如救貓救狗或者係救鴿，甚至係去點樣幫一啲野豬同牛咧，大家可能一諗到佢哋需要幫啦，就會揾關注組咁樣。咁但係就可能似乎缺失咗大家去自救幫動物嘅能力咁樣，甚至可能會即係將責任好似轉移到某幾個人咁樣啦。咁同埋我都會好好奇，啱啱大家即係喺嗰個即係對談當中咧，都有提過同團體嘅一啲合作，同埋可能聽到特別係聽到 Philip 講話會有唔同嘅意見啦。可唔可以具體講多少少？即係原來即係幫牛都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啱啱可能例如你講到餵草呢一方面咁樣。哇！真係今日大放送。呢方面其實喺即係直言啦，喺圈內都幾敏感。但係都即係今日咁多人都照講啦，係咁其實咧，因為我哋都我哋自己嘅立場啦，
就係其實好多地方有啲地方因為可能發展啊，因為可能佢係被 isolate 咗一個島啊，好似塔門咁樣咧。咁所以咧，其實嗰啲草即係點解一啲團體要不斷送草入去，就係其實令到嗰個牛牛可以續命啊嘛。咁但係我哋就會覺得，即係如果你喺野外生活嘅動物，其實佢自己嗰個習性嘅改變咧，其實佢哋係會變得tough 咗嘅。即係佢哋係可能會根據嗰個環境嘅貧瘠，佢哋其實嗰個習性或者個適應程度都係會有演變咧。所以我哋覺得其實如果你當一個野生動物或者係野化咗嘅一啲動物咧，係好似即係唔同話你要養佢，然後不斷去供給一啲足夠嘅糧草俾佢噶嘛。即係可能你如果真係夾硬要計算，好似農場養一隻牛，佢一個 kg 咁啊乘翻幾多倍咁樣就係佢足夠嘅食糧啦。咁但係我哋就唔係咁睇嘅，我自己就會覺得我哋會根據嗰個貧瘠嘅狀況，譬如嗰個季節啦，可能特別乾旱嘅時候，真係佢哋死亡率好高，我哋真係要去送一啲草入去嘅話咧，咁就會送一啲草入去咯。咁但係如果真係24小時全天候成日都送嘅話咧，其實有機會會導致另一啲牛牛喺野外生存對人類嘅依賴嘅發生。因為其實佢對人類嘅依賴令到佢唔識喺野外翻啲樹林度去覓食咧，呢一個習性嘅喪失咧，其實係因為佢 focus 咗喺嗰啲廚餘度啊嘛。佢除咗嗰個地點之外咧，佢就唔去塔門其他地方度去揾嘢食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如果不斷去送草入去，而唔理嗰個地方係咪貧瘠到即係需要成日去做呢樣嘢嘅話咧，咁其實有機會都會令到啲牛產生另一個依賴。咁所以我就覺得即係當然冇係最完美嘅方法啦。咁但係既然有組織都做開呢一個方向嘅方法，咁我哋就喺呢一方面就可能有另一個睇法，就做一啲互補咯。自己覺得咁喺呢一個取向不同嘅範圍上，咁大家其實都唔會話即係我自己就唔會話好反對其他團體點做嘅。咁我哋即係盡量都係透過溝通去達到點樣可以令件事即係有個平衡嘅發生啦。咁所以就呢啲譬如以往大家爭論咗好耐嘅送草好唔好啊？送唔送啊？咁呢啲都係一啲幾敏感嘅位啦。咁但係我今日就喺度向大家就都分享一下啦。咁既然你講埋咁敏感嘅話題，咁我唔爭在又講下啲敏感話題啦。有係啊，因為我哋野豬都有啲咁嘅情況啊，係啦，咁我哋都係咯，照分享出去咯，唔緊要。可以啊，可以，你係咯唔怕出去俾人係咯，可以就剪嘅，可以剪就嘅，係啊，剪得㗎。我覺得可以剪得嘅。哦，打格仔唔該。係 OK。係咁咧，其實我哋野豬嗰邊都有啲咁嘅情況，例如有班人就好支持去餵豬。咁其實當初我哋成立啦，其實都不諱言嘅。其實我哋又冇話好強烈話叫人哋唔好去餵豬，因為始終我哋唔肯定其實佢哋嗰個嘅習性又好啊，或者我哋即係唔知佢生存空間係有幾多。咁當時係冇 focus 叫人哋去唔去餵豬。咁當大抵個方向啦，都係你見到佢都盡量唔好餵啦。咁但係近幾年裏面咧，我哋就強硬咗好多。因為牛可能稍為好少少，或者因為野豬而家係有一條嘅殺豬令嘅法例啊嘛，逢親入親市區又好嘅野豬咧，其實係會格殺勿論嘅。咁其實喺呢個法例底下咧，壓落嚟嘅話咧，你冇辦法咧，係一定要啊，即係其實呢個唔係一個主要原因啦，但係呢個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叫人哋唔好去餵豬咯，因為你一餵豬嘅話咧，佢就會改變佢習性啦，就會定時定候好似啲牛咁樣咧，聚集咗喺某個地方，一嚟喪失咗覓食能力啊，覓食嘅基本嘅能力啊，二嚟係最慘係佢落咗嚟啊，咁啲人市民就會報警，一報警咧其實冇一晚㗎啦，一報警嘅話咧，漁護署就過嚟做嘢，就去射殺啲野豬，所以你見到喺呢短短呢幾年裏面咧，已經去即係殺咗超過2/3嘅豬，1600幾頭嘅野豬。無論你好無奈嘅市民嘅情況，譬如話你哋喺街裏面經過見到隻野豬受傷喎，你係求助無援嘅，你打電話俾邊個部門咧，最後都係死嘅。咁好多時候咧，有時可能我哋見到即係話市民話見到啲咁嘅野豬去受傷嘅話咧，有時第一樣嘢可能基本唔係受傷啦，躺咗喺度。有時佢哋真係食飽咗好懶喺原地啦。二嚟可能你真係見到傷口嘅時候咧，我哋都建議市民咧自己去處理，譬如做一啲嘅基本嘅噴一啲烏蠅蟲嘅劑啊，甚至去一啲嘅消毒劑啊，去俾佢自己慢慢康復。因為暫時上面啦，係政府又好啦，呢個社會裏面咧係冇一啲嘅任何大型設施或者醫院咧係醫治野豬嘅。你話加道理都好啦，好多時候佢哋都係有一個有限嘅空間啦，甚至可能會覺得嗰隻野豬可能隻腳斷咗啦。
冇一個基本嘅生存嘅能力咧，佢係會可能處理即係所謂人道處理，而呢個人道處理一定係呢個人道係一定係多數唔係多數係一定係唔人道啦，因為基本上就係一個美化咗嘅詞語啦，佢叫撲殺啦，撲殺啲野豬嘅。啱啱兩位都有提到，可能即係由即係組織上或者係唔同組織之間嘅一啲立場啦，去到開始講到政府政策，咁我都乘勢問落去啦。因為我記得 Ronnie 有提過，即係以前漁護署都會揾關注組去商討野豬相關政策，可唔可以講多少呢啲？咁啊，我答先啦。咁其實好好㗎。當時候成立咗關注組之後咧，政府係比較開放啲嘅個態度，即係有咩傾。因為其實佢事實上咧都會覺得，咦，喂，狩獵隊咁樣私底下出動，又冇做啲公佈，甚至可能喺放學期間去出動，啲子彈射親啲小朋友點算啊？咁即係個紀律問題啊、操守問題啊，都出現咗好大嘅爭議啊。甚至有隊員咧，佢喺啲新聞裏面咧，因為佢哋係一啲嘅退休嘅一啲嘅警員啦，甚至可能有一啲持槍牌嘅人啦，律師又好，醫生又好啊，聲稱佢哋咁，但係佢自己公開咁講啊，呢個公開嘅秘密就係話，佢打完獵殺完啲豬咧，佢係攞啲豬肉自己去嚟食噶，真係啊！就甚至係分俾村民嘅，新聞都有講噶，佢自己去講噶，係啊，咁所以係冇紀律可言嘅。咁但係當然有近嚟可能有啲議員就話啊，咁而家野豬泛濫啊，你去重推翻狩獵隊過嚟狩獵野豬啦呢樣嘢啦。其實我哋係極力反對嘅，係啊。咁當然人道毀滅都唔係所謂人道毀滅都唔係好得去邊啦。咁當時候我講翻點解我哋同即係漁護署係有溝通啦。嗰時候嘅關係咧係尚算點解咧係有即係尚算平常啦，即係有溝通嘅渠道啦。咁即係佢會重視民間嘅意見啦，知道狩獵隊呢個嘅制度有爭議啦，甚至可能會考慮去發掘開發啲嘅新嘅一啲嘅技術，例如捕捉避孕絕育放回計劃啦，甚至佢會將個比例以前會去殺好多豬嘅，而家就諗住可能當時候未推出呢個嘅避孕絕育之前咧，就會可能麻醉咗啲豬，放去其他地方去減輕嗰個地區裡面嘅衝突，都起碼唔會去殺。咁當時我哋都普遍係有得溝通同埋有得商量嘅。咁但係個政策就好慘啦，即係我哋會當初都會揾下議員啊，同佢去傾啦。咁但係去到呢個嘅2021年嘅時候就真係唔得啦，因為有一隻豬就去咬傷咗嘅警員。事緣我講多少少啦呢樣嘢好冇？因為隻豬咧其實出現喺北角裡面嘅，咁有一位好勇武嘅警員啦，單人匹馬，其實明明都已經有30-40個10幾個警員到咗場㗎啦，咁就隻豬就喺個停車場上面啦，咁有一個警員就好勇武啦，就一個人衝咗上去咧去驅趕隻豬，因為其實隻豬本身受傷嘅。受傷嘅野豬咧，我就建議大家真係唔好去接觸佢，即係好似貓狗一樣啦，佢會去保護自己啦。咁結果個警員就攞住個警棍啦，就去追到去一個窮巷裏面，隻豬冇得走啦。咁結果就去咬到佢重傷咁樣啦，即係嚴重受傷啦。咁事後呢個嘅發生就係將嗰個嘅政策180度改變，就係本身做絕育避孕變咗去推一個嘅撲殺野豬嘅格殺令啦。咁其實更好嘅做法就係漁護署可以等漁護署離場嘅，咁就去射麻醉槍將佢遷移。但係呢件事冇發生到，就令到呢個嘅政策180度改變咯。咁自此之後咧，政府就都冇同我哋去溝通啦，因為其實已經觸及我哋嘅底線啦。因為我哋係完全係反對去撲殺野豬啦。咁所以基本個底線都已經觸及咗嘅時候咧，嗰個通話都已經終止咗，即係大家都咁，所以就係有咁嘅脈絡發展咯，係。咁可能近期都會有啲喺度新聞啦，有市民見到野豬，跟住就報警咁樣。咁可能附近街坊見咧有人報警咧，都好似會揾你哋去幫手。咁可以點樣幫到咧？好想知道。其實有時候咧，啲野豬落到嚟市區咁，我有答咯，係咁就我哋會教市民啦，或者甚至有時間嘅話咧，我哋會親身到現場咧去引導翻啲豬上山嘅。咁例如即係有啲嘅方法啦，即係如果大家見到野豬，第一樣嘢嚟到可能嶺南大學後面啊，後山走咗入嚟啦，就唔需要主動報警嘅。咁當然可能你哋盡責嘅保安都可能會報咗漁護署啦。咁但係其實就好多時候咧，野豬唔會主動攻擊人啦，大家都見過野豬啦，甚至
即係我唔可以話美化佢係好似貓狗咁乖啦，但係佢野生動物有一定嘅保護能力，但係佢唔會主動攻擊你嘅。咁但係你可以做嘅嘢，可能發出一啲嘅聲響啦，甚至可能你會連埋一啲嘅朋友啦，喺安全嘅情況之下咧，可能可以擴張你嘅手啦，上下擺動啦。甚至係可以做一個即係可能我同阿菲力喺側面嘅，咁即係可能我哋做一個人嘅人牆啦，去驅趕翻去近山嘅地方，佢哋係會上翻去嘅，只要有一啲嘅少少嘅聲音。咁當然即係可能受傷嘅野豬或者可能有 BB 嘅野豬就唔好去靠近佢啦，因為呢個就好難去處理嘅。咁多數嘅情況咧，佢都係會怕人啦，會走翻上山嘅。咁但係呢個係一個好短暫嘅問題嚟嘅，因為一般嚟講咧，野豬見到你行到咁近咧，其實就係因為你餵慣咗佢噶嘛。好多嘢正常佢見到就係怕人噶嘛，咁但係呢個唔係好長遠嘅做法咯。長遠嘅做法就係當然由政策入手啦，政府去做嘢啦。咁但係市民嘅話咧，就可能真係要幫實啲野豬，唔好俾佢走到一啲嘅公路啊、野豬校園裏面啊等等啦。咁減少個衝突就係可以盡量做嘅範圍裏面咯。係。可能喺政策冇辦法即係短期內改變到嘅情況下啦，咁即係市民即係盡量去即係唔好令到野豬去受怕啦，又或者即係唔需要特別去見到太驚，都係一個方法嚟。咁 Philip 咧，你有冇即係一啲同政府去交涉嘅一啲即係經驗，或者係甚至同企業嘅一啲一齊去推廣動保議題嘅經歷啊？我先講以往我哋民間同政府即在於我哋組織成立早少少嗰啲年份啦，即係其實以往即係啱啱 Ronnie 講野豬話斷咗腳，跟住然後做人道毀滅嗰啲事情咧，其實都經常發生喺牛度。因為而家咪講個牛嘅即係一個車禍嗰個數據係咁多年都冇噶嘛。以往出現過喺即係大概17、18年嘅立法會議程度，但係傾完就算啦，因為冇嘅。咁但係就到而家啦，嗰時到而家都好多牛因為車禍而死亡啊嘛。咁好多時候就係譬如佢哋斷咗隻手或者斷咗隻腳，即係其中一隻腳啦。咁好多之前有一單就係喺都係17年嘅時間度啦。咁嗰時咧就有隻大公牛啦，咁就係西貢其中一個地方嘅牛群嘅首領嚟嘅。咁佢就係因為斷咗個前腳掌咁樣啦，咁就然後就被漁護署最尾咧就係去拎咗去做人道毀滅。咁但係其實咧好多當時嘅民間嘅倡議者咧都會質疑或者甚至用到公開資料守則，希望漁護署去即係交代翻，咦佢嗰個病歷係點樣啊？點解要去到人道毀滅咧？咁但係其實當然係最尾係得唔到答覆嘅。咁所以其實咁多年嚟咧，我哋嘅前輩或者係民間關注牛嘅朋友咧，甚至係即係去嘗試向相關嘅部門去即係希望有個溝通咧，但係好多時候都係被拒諸門外。咁亦都明白就係嗰個數據嘅匱乏，再加埋如果漁護署佢呢一方面嘅數據唔肯公開嘅話咧，缺乏一個透明度咧，我哋就會覺得更加需要民間自己去做一啲普查，一啲受傷嘅記錄又好啊，定係還是牛嘅數量都好咧，係好重要咯。而呢一樣嘢，我覺得即係而家嘅倡議方式會比較係可能係去同啲傳媒去一齊去。即係邀請佢哋去，希望你都關注下呢件事啦。咁希望佢哋都會寫翻啲報道去反映翻，咦原來真係有呢啲東西發生喎。咁就可能會令到更加多受眾去真係關注呢件事咧。咁見到嗰個bargaining power 大啊嘛，即係想關注嘅群眾都大咧嘅時候，可能會局方先會有啲回應咯。咁但係如果你話真係我哋同局方有來有往嘅一啲東西嘅一啲協作咧，就譬如我哋塔門嗰邊啦，成日都會有啲牛因為營養不良咧，牛媽媽會難產嘅，或者係佢哋會有啲疾病嘅情況發生啦。咁呢啲時候，我哋一定要通知漁護署牛隊嘅獸醫啦。咁佢哋會揾呢啲時間咧去登島，咁啊去處理呢一啲病況啦。咁但係呢一啲情況其實我哋都係保持個開放性，同即係漁護署嗰邊合作啦。因為呢一啲係佢哋有專業嘅人員，而喺合法嘅途徑之下，咁啊佢哋真係會派員過嚟去做一啲咁樣嘅對牛嘅照顧啦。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就係我哋保持聯繫嘅一啲點咯。咁但係你講到話，即係同企業，即係同政府嗰邊嘅一啲即係你話合作咧，其實喺香港我覺得個發展相對比較少嘅，即係尤其係牛嘅議題裏面。咁然後好多時候甚至有啲記者朋友試過幫手入 Q 去問牛嘅即係現時嘅數量，每個地方 specific 有幾多隻牛啊？咁反而佢哋會有機會會答喎。
但係我哋民間嘅關注者，即使可能有時對佢哋嘅論述係持開放性嘅，因為我自己取向就係想大家即係每個獨立事件地去睇啊，我唔想即係譬如對人不對事咁樣啦，即係我係想係即係每一件事大家有獨立嘅諗法，咁如果有啲契合嘅位嘅就協作啦，咁如果有啲唔係契合嘅位咧，咁到時就再建基喺呢點再溝通咁樣咯。咁我就唔會話即係全部你舉出嘅例子我都係反對嘅，因為你以前唔理我哋，我就唔會咁樣嘅。咁但係就暫時就真係喺數據透明化方面，我哋就冇符啦，真係係啊。咁變咗同埋加埋，因為好多牛咪冇耳牌嘅，冇耳牌其實係代表佢哋未被記錄啊嘛。因為你講緊5年先做一次嘅普查啦，即係近呢10年。咁講緊啱啱 PowerPoint 有講到第一次嘅普查係03年啦，然後事隔咗差唔多10年到先有第二次嘅普查。咁所以你見到係近呢10年先開始佢哋普查嘅次數頻密咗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當佢哋嘅普查係咁間距咁大啦，同埋佢哋又冇咁透明嘅時候呢，而我哋民間嘅朋友係可能有一啲關注嘅朋友係每個禮拜都會更新牛嘅數目嘅。咁如果民間嘅朋友們嘅嗰啲最 update 嘅牛嘅數據都被政府取納或者大家一齊去合作嘅話，其實成件事對呢個議題嘅推動係會快好多。而我覺得而家牛嘅議題嘅推動其中一個缺失嘅位就係呢個點咯。明白，即係啱啱都有講到，可能即係可能牛嘅情況冇野豬咁嚴峻啦，有機會係可能政府都仲肯聽，但係可能對於民間嘅關注咗個反應咧，似乎冇咁大，但係反而傳媒佢哋係有反應多啲嘅。咁係咪都係要同傳媒嗰邊合作先會得到啲政府嘅回應咁樣？定係淨係傳媒有人有興趣咁，所以就問政府先就有回應咁樣咧？我覺得其實我唔敢話係一啲外部壓力啦。我唔敢話傳媒俾到相關部門嘅嗰啲係啲壓力啦。我覺得傳媒嗰啲係一啲群眾嘅壓力，因為其實透過傳媒咧，佢哋可以將佢哋記錄到嘅事咧，即係發放俾更加多嘅受眾知道啊。咁變咗即係相關部門咧，佢會知道唔係淨係你哋噏噶嘛，即係可能好多市民都關注喎。咁嗰個時候，佢哋都要做翻一啲相應嘅舉動咯。即係譬如咧早2年咪試過貝澳有隻水牛咧跑咗出嚟咁啊撞傷小朋友嘅，撞傷小朋友咁之後咧就好快咁樣漁護署邊有個 reaction，因為佢係要即刻做翻一啲事情去回覆翻群眾嘅反應啦。咁所以佢就即刻係捉咗隻牛噶嘛。咁然後又做絕育嗰啲嘢啦，咁但係就之後發現原來群眾有另一個反應嘅，個反應就係傳媒將呢件事去報出嚟之後，然後大家都覺得，咦，其實因為發展嘅因素令到佢棲息地縮減，佢先會去咗民居啫嘛。而家好多地方都係咁，無論係西沙公路定係貝澳咁樣，咁所以佢哋出咗嚟啦，佢哋原本棲息地喺嗰度嘅，但係而家變咗城市，佢哋照喺嗰度行嘅時候，難免城鄉差距越嚟越近咧，佢係會同人咧會有啲碰撞嘅。咁但係大家明白到呢一點，然後再去喺個坊間度個輿論咧，呢樣嘢嗰個氛圍好厚嘅時候咧，咁傳媒不斷報嘅時候咧，政府咧又喺嗰一段期間咧又延緩咗嗰啲即係絕育嘅舉動咁樣咯，或者係冇咁進取咯。所以我覺得喺呢一方面咧，就算我哋一個組織嘅力量冇咁大都好啊，咁但係其實民間嘅關注咧，對呢件事嘅延緩上面係做咗作用。明白。啱啱我哋嘅討論都有講到，可能民間可以做啲乜嘢啦，又或者係甚至 Philip 提到可以一齊去成立一啲民間嘅資料庫咁樣，都會幫助到可能有機會幫助到政策推動啦，或者最少知道可能究竟牛隻嘅分佈係啲咩啦。咁野豬係咪都會需要一隊嘅民間資料庫，定係政府係本身有，但係都係唔打算公開咁？又講得粗白少少嘅，即係坦白少少嘅，即係漁護署而家嘅統計咧就比較流流地嘅，即係佢統計呢個野豬。點解咁講咧？其實佢喺一啲嘅位置裏面咧，就即係各區裏面咧就set 咗一啲嘅紅外線嘅一啲嘅統計數字嘅相機啦。咁只要嗰啲數即係野豬經過嘅話，佢就會統計嗰個範圍裏面咧野豬出現嘅頻率，從而推斷佢個數字嘅。咁就而家暫時啦，當初嘅統計就係野豬喺香港裏面咧就2500隻嘅，係咁樣嘅。咁就當然，我覺得呢個統計數字咧係存在好多嘅懷疑啦，同埋你會見到佢嘅滋擾數字啦，都會有統計嘅近嚟，即係佢會分咗類啦，傷人嘅數字啦，出現嘅數字啦，甚至咧呢啲嘅數字係會納入作為滋擾嘅數字裡面。
咁滋擾裏面咧，仲有一項好得意嘅，譬如話你見到隻野豬受傷，你打電話俾漁護署咧，佢都係歸納為野豬嘅滋擾數字裏面嘅，係啦。咁其實就個統計，我覺得數字上面就不能夠盡信嘅，好多嘢都係啊。呢樣嘢即係佢嘅統計嘅標準啦，係為咗係迎合個 KPI 啊，還是什麼咧？即係我唔猜度啦。咁但係我覺得數字係死嘅，好多嘢都係。但係無奈我哋民間嘅資源咧，亦都係好難去統計到野豬。例如可能牛嘅話咧，可能集中幾個地點啊，佢哋會可能定時定候見到啦。但係野豬出現喺個森林裏面，喺全港裏面嘅社區裏面咧，係需要一啲嘅好高嘅技術嘅統計，同埋好多嘅資源去做。咁偏偏漁護署而家係得緊30-40個人去處理香港嘅野豬嘅問題。咁跳翻出嚟講，譬如話阿菲力嗰個啱啱抗傷嘅嘢，就係我覺得你哋好幸福。點解咧？即係因為你哋牛嘅話咧，即係接到有獸醫，即係受傷嘅時候有獸醫去睇，係啦。即係咁野豬嗰邊咧，就係獸醫出動咧，就會射麻醉槍咧，就捉走佢哋，就所謂嘅人道毀滅咯。咁其實呢啲問題不斷發生咧，我哋可以諗一諗個根源係點解咧？其實直情係個架構，政府架構出現問題。漁護署嘅角色係咩？佢唔係保護動物㗎嘛，佢係管理動物。管理動物，佢係用咗以人中心嘅角度出發㗎嘛。你呢隻豬撞到人，我咪解決隻豬咯，最簡單啫嘛。佢哋個思維就係咁啊，唔係叫動保署啊嘛，佢唔係叫動保嘅機構啊嘛。咁所以佢有一個管理邏輯嘅思維出嚟嘅話咧，一定出事嘅。佢做咩嘅可能嘅一啲嘅政策又好啦，咁可能佢對於幫你醫隻牛又好，醫隻豬嚟講，對我嚟講係因素嚟嘅。因素嚟嘅，唔需要法律上面冇話必定要我咁做啊。可能多啲輿論壓力，我咪做咯。咁我嘅角色，我只係管理啫嘛。我唔需要去理動物嘅本身個價值又好，佢哋需唔需要尊重動物嘅。咁所以係呢個架構裏面係出現咗問題咯。仲要 under 食環署嘅話，食衞局嘅話，咁其實成件事係個角色上面啊，已經係出現咗一個矛盾啊。咁一定必然係。拉闊啲嚟講，一定會有衝突啦，喺民間裏面。我想問多仲有一個問題，咁大家我問完呢個問題咧，會開放翻機會俾大家去發問嘅。咁呢個時候咧，大家可以開翻個 QR code，如果有問題可以打定落去啦，又或者突然間舉手都 OK 嘅。咁啱啱講到民間啦、政府咁樣，我都想問埋企業嘅，因為有時有啲企業咧，可能都會揾一啲動保嘅組織合作咁樣。咁但係有時候我就會諗嗰個即係企業啦，咁佢又收咗好多地咧，起一啲發展一啲即係商場喎咁樣，跟住佢又講 livable community，咁我就諗咁佢又揾動保組織合作，咁呢個時候即係可能都有矛盾啦，因為佢一方面拎咗大家嘅地方，第一方面咧佢又好想提倡 livable community，咁呢個狀況下，你哋會唔會選擇同企業合作去？即係將自己嘅工作去可以擴大到俾其他公眾見到啊？定係都會覺得有啲嘢都係唔係即係好想堅守，唔係太想合作咁樣咧？呢個問題夠挑戰性係嘛？呢個真係要政治正確係嘛？我哋要使唔使政治正確啊？菲力，我哋都可以 cut 嘅，如果唔乜都好正確嘅，不過我哋唔介意答嘅呢樣嘢，都係值得思考。你講先，我諗諗先。咁我哋咧就選擇盡量唔會合作嘅。咁但係咧，即係當然，如果佢有嗰啲資源啦，甚至可能提供到俾我哋，即係呢個真係15-16個，我覺得係啊。即係如果嗰個我會睇下會唔會有個直接嘅衝突先啦，明顯嘅衝突先啦。咁始終譬如話發展商佢俾筆錢你嘅話，喂，佢的而且確呢間發展商喺呢個嘅地方裏面係發展咗野豬嘅一啲嘅嘅棲息地。係啦，咁你例如譬如話四叔喺南生圍裏面燒咗個南生圍啦，即係可能佢轄下嘅一啲嘅負責嘅地產商又好，乜都好啦，疑似啦，我哋唔好講到咁實啦，因為俾人錄咗影嘛，我哋係嘛咁啊。咁但係你即係唔通你可以同佢合作，喂，我哋去保護嗰邊一啲生態團體去同佢，我哋保護南生圍，我哋有一邊去收呢啲資助咩？咁其實都講唔過去嘅。咁但係係個宗旨嘅問題咯，我覺得。咁但係我哋就傾向就唔會選擇合作咯，因為我覺得最大嘅力量都係民間嘅力量咯。咁可能佢幫助你嘅話，其實可能係
短暫嘅。咁其實好多時候你遇到一啲動物衝突嘅議題咧，好多時候咧即時性又好啦，或者影響力最大咧都係群眾，我覺得群眾嘅。咁錢嘅話當然可以有好多方法資源去唔同途徑，唔係得佢一個發展商呢度可以可能 apply 到啲嘅 funding 噶嘛。咁只要你有影響力，或者可能你凝聚咗一班市民嘅話咧，你個 bargaining power 大嘅話咧，其實嗰啲叫做有麝自然香係咪叫做？即係其實就會有一啲同理念嘅一啲嘅團體啊，或者可能一啲嘅基金自然會嚟。我相信呢樣嘢嘅係啊。咁所以即係俾心機去做咯。咁好多嘢唔係話用，我諗都不外乎錢以外嘅東西，其實係人力啊、公眾嘅力量啊，甚至輿論嘅嘅嘅嘅導向又好啦。只要你做一件正確嘅事、公義嘅事咧，即係遲早一日都係會有迴響嘅咯。係啊。即係呢方面我好同意啊。既然你講咗呢一個面向，咁我講另一個面向嘅。我係咪擺到好高啊？個人嘅，即係嗰啲道德底線係咪好高啊？我自己覺得睇個程度啊，即係因為以往試過真係有咧嗰啲即係發展嗰個地段嘅發展商，即係當然佢個部門係唔同啦，佢可能係 ESG 嘅部門揾我哋合作，咁但係我會盡量避免咯，因為你 specific 發展嗰個地方，你而家揾我嚟搞啲活動，即係等於市建局你舊區重建，突然間揾翻啲人喺度搞嗰啲咩保育展覽咁樣。係啊，即係我就唔搞呢啲啦，係啊。咁但係你話即係唔關事嘅地段嘅，或者係有啲即係其他企業啊，一啲私人機構或者係基金想搞下啲 ESG 嗰啲活動咧，咁啊即係梗係可以合作啦。跟住同埋睇個程度嘅分別就係曾經試過有啲企業咧，佢好奇怪嘅，佢話想聘用我哋，唔止一次啊。係啊，佢話想，即係我嗰時仲係年少氣盛啊，即係幾年前啊嘛，大佬啱啱搞嘅咩聘用我哋，即係真係冇咗個自主性啦，仲係喺緊個倡議推廣嘅階段，咁我梗係 say no 啦咁樣。但係如果你話啲合作係俾到我哋有相應嘅自主性咧，或者係有包容性嘅話咧，咁我覺得係可以傾。同埋我而家諗個位就係、即係因為我哋而家 run 咗4年啦，咁然後好多時候我哋都係靠一啲義工朋友去即係去維持呢一個咁高嘅曝光率。咁我覺得曝光率或者係點樣可以 keep 住做公眾教育呢一方面咧，都係其中一個難題嚟嘅。咁所以我自己會睇就係喺呢一方面會同其他有心嘅組織去補足啦，就好似啱啱同阿 Ronnie 咁講一樣。咁但係同時間我都會覺得。即係如果即係多啲唔同嘅企業，即係我唔理佢嘅 intention 係咩，但係如果佢揾我哋合作啊、搞活動啊，咁其實我都係welcome 嘅，因為我都會想係喺持續嘅運作裏面，我哋都可以有啲車馬費定咩都好，即係俾翻我哋啲義工啊嘛。即係嗰啲其實我覺得唔應該係無償嘅勞動嚟㗎。即係我哋大家有新聞去關注我哋咁多年，我哋都係自掏腰包啦。咁但係同時間，如果有一啲真係 support 俾翻關注呢一個議題嘅人咧，咁我都係好 welcome。咁站於呢一個角度咧，我係會持開放嘅態度咯，對合作呢樣嘢。但係如果你話真係 specific 發展商就係發展個地方，你突然間揾我合作，唔止試過一次啊之前。咁可能佢哋 ESG 嘅部門咯，但係我都盡量去即係避忌咯。因為譬如我關注緊塔門嘅，譬如如果有一啲想搞鄉郊旅遊化嘅機構話，喂，不如揾你一齊去喺塔門搞啲活動啦，咁我咪真係贊成個發展啊！即係呢一方面我就唔會岌頭噶啦，係啊，即係有時有啲，即係有時大家可以好 open mind 去應對所有嘢，有助個倡議，有助個教育，或者令到自己點樣可以喺倡議嘅途中可持續嗰度可以舒服啲。但係有一啲我哋要堅持嘅位係一定要堅持咁樣，我自己覺得。感謝兩位嘅分享啊！咁咧，啱啱 Philip 都有去再講到捉緊嘅初心同埋拎到條底線更加重要啦。咁 Ronnie 都會覺得即係最重要係即係究竟知道自己做一個方向會唔會同嗰個合作企業會好大嘅衝突咁樣。咁咧，我都想留啲時間俾各位咧去發問嘅，咁睇下大家會唔會有問題想問咧？有冇打一啲問題啊？啱啱有個 QR code 咪有啲人有冇人入咗落去㗎？我哋都幾清高喎，講到我哋都 OK 喎，係嘛？我哋個形象都 OK 喎，保持到係嘛？係咪啊？你而家喺度拗粉絲維持人設係咪？應該有個 QR code 可以嘟嘅，係咪啊？係啊。
有冇朋友仔？我想知你哋會唔會想啊？即係有養貓狗嘅，你哋有冇㗎？有冇邊啲有養貓狗嘅？你哋冇嘅，香港冇貓嘅，應該係嘛？有啊有啊。有嘅。哦，咁有冇話想去做下啲從事啲動保工作，或者覺得個人嘅力量好似好少咁樣？有冇啊？覺得舉手先我。係嘛？好啊，舉手。好啊因為咧，即係啱啱點解會特別問到兩位，可能一啲組織同其他組織嘅合作咧，就係即係我諗特別係貓狗界啦。我唔知道有冇朋友接觸過可能貓狗義工圈啊，唔好講邊個義工啦。咁咧就係即係佢哋咧有好多唔同嘅意見咁樣嘅，咁佢哋有時就會一啲好大嘅衝突啦，即係可能包括嗰隻動物係應該邊個救嘅咁樣，兩個嚟到咁樣又即係佢哋會爭啦。咁我又唔係好明白點解要爭啦？大家唔係應該救到隻動物就得㗎啦咩咁樣？咁但係原來當中咧有好多後邊嘅一啲因素啦。咁我都唔係太清楚嘅，都唔敢喺度錄影下即係講到咁實係咩因素嘅。就係你話可以 cut 嘅。啊，係可以 cut 嘅，可以 cut 嘅，係啦。咁所以就會覺得嗰個無力感好重咯。咁我自己就本身都有做啲動保嘅 education 咁樣啦。咁就係我哋就冇做前線義工嘅，即係本身我係嶺南貓義工啦。咁就會覺得大家可能喺在學過程中其實都好少接觸動保議題咁樣。咁啊今日又好彩 Professor Chan 開放咗個機會咧，咁咧我就可以邀請兩位 guest 嚟分享，同大家喺可能喺大學度呈現一啲動物議題嘅 topic 咁樣。咁我哋自己組織手牽手咧，就係即係做即係想用創新嘅方式啦。即係除咗可能一啲講座之外，都會想做一啲 site visit 啊。咁我哋都有做啲 board game 同埋劇本殺咁樣。咁都可能想貼近翻即係大家即係青年，希望可以用遊戲方式啦，或者互動啲嘅方式去即係了解動物議題咁樣，係啦。咁咧，我見大家咧都好似喺 QR code 度即係篤緊一啲問題啦。我哋係啦。因為我都好想了解下你哋個諗法嘅，因為講真啦，如果我作為一個香港嘅後生嘅學生仔啊，即係雖然我哋有啲年紀啦，係啦，咁啊養貓狗咁樣，喂，其實點解要關注牛啫？點解要關注豬啫？講真，同我距離好遠啊嘛，屯門都冇牛嘅而家係咪？屯門牛啊嘛，咁冇㗎，冇係啊，野豬可能都係後生經過，喂，咁我梗係關心貓狗啦。即係其實有時我係諗啊，有啲戇居嘅喎，我哋都會唔會咧？即係好似。呢度嘅同學仔係咪好多都係讀社科嘅相關科目㗎？有冇㗎？有冇社科人啊？你偷笑啲肯定係啦，搖頭啲應該都係啦。咁大家應該喺呢個科目度都知道呢個即係看見事物嘅共通性嗰個視野嘅重要性啊。因為我哋成日都即係我自己啦，就個取向就係希望即係睇一件事咧，希望可以用盡量多啲持份點嘅角度去睇啦。咁啊，如果我哋揾到事物間嘅共通性咧，咁好多時候個框架大咗，你會發現好多嘢都係關自己事。我覺得呢樣嘢係公眾教育係好有用㗎，因為大家好多時候佢覺得唔夠近啊，因為未了解到即係同自己拉 up 到嗰個位啫，係咯。喂，有好多問題㗎。有朋友仔原來忍住咗好多喎，你哋啲問題唔敢當場出。話咩文都有喎。有啲匿名者喎，你個叫做匿名者，邊個匿名者？我哋而家係自由作答定點啊？啊，定係 Coco 可能去揀下咁樣咯，係，因為太多都好高質，係揀唔到。如果主辦方決定就可以，即係我哋唔係咁偏心啊嘛。係啊，我都有啲好想即刻答嘅問題啊。公眾教育佢有個問題就係有冇諗過去外國做保育工作？勁啊！你答先啦。外國啊？係啊，冇啊，暫時冇錢啊。咁啊，跟住其實主要係留翻喺香港裏面啦，在地，因為始終譬如香港野豬關注組嘅問題咧，都比較本地性啊嘛。其實你走去日本咧，走去外國裏面好簡單嘅，啲豬要俾咩？俾人殺㗎，真係好多時候。咁你話香港係咪最 worst 嘅地方？係咪最好嘅地方？亦都唔係咯。但係因為即係自己都有個情懷啦喺度，或者熟悉嘅語言、熟悉嘅地方啦、熟悉嘅動物啦喺呢個裏面。咁我希望呢個地方能夠變好咯，所以就留喺度咯。即係幾艱難嘅時期，我覺得都要盡量出聲咯。係啊，要唔要紙巾？OK，我自己覺得我哋其實有一路參考外國嘅例子，但係發現好多 paper 咧，
或者我哋都好希望在各位如果有留意開牛隻嘅保育或者係動保嘅朋友咧，都可以幫手揾下啲研究，即係話翻俾我哋聽都好，因為即係睇唔晒咁嘛一個人。咁但係咧，我哋會發現好多都係建基於點樣去令到牛隻嘅碳排放減少，同埋最少嘅飼料令到佢嘅肉質最大化嘅方面去研究咯。咁然後就唔係話真係有啲嘢可以希望佢哋健康啲啦。咁唔好話野外嘅牛啦，即係可能我哋講緊農場嘅牛嘅嗰個權益啊嘅爭取都係比較係落後喺全世界度。咁啊，所以野外嘅牛喺外國度揾reference 好難因為好少一啲地方咧，好似香港咁有咁多以往農耕嘅牛，然後最尾佢哋嘅後代散落喺香港唔同嘅郊區㗎嘛。咁呢一個好特別嘅狀況，都令到我哋一開始做呢一個組織嘅時候，覺得自己係開荒牛咯，係啊。咁好彩我哋屯門人嘅 resilience 咧，咁啊令到即係可以捱到落去。咁啊，但係所以喺外國交流呢一個，即係如果係交流咧，呢個想法係我覺得係 welcome 嘅。咁但係你話即係暫時有冇一啲好strong 嘅例子去 support 到，令到我可以去參考或者投身去認識咧，咁就未有咯。但係其實因為我而家嘅正職咧，都係做一啲基層同埋婦女嘅權益嘅倡議嘅，咁所以其實我都喺一啲其他議題嘅機構度學習緊一啲新嘅倡議方式，帶翻去俾動保咯。咁呢一個係我暫時不斷學習嘅方法之一咁樣咯。算下啲問題，我見到就係你冇，你哋覺得？你哋覺得動員社區力量會唔會可以幫到動保組織可以持續咁樣營運？嗱，好敏感啊！呢條問題一講動員社區組織咧，就係啊，有冇啲見義即報嘅人喺度？我唔明喎，你講先啦。你有冇匿埋喺呢度啊？我哋去答得小心啲。咩動員啊？唔明喎。動員啊！佢話你覺得動員社區嘅力量咧，會唔會幫到動保組織喎？咁樣你答先係。唔敢動員啊！而家我哋唔敢動員啊！咁其實我哋我覺得係要喺唔同嘅策略或者個時勢上面咧，去轉型咯。咁除非你可能話啊，而家仲可以揾一啲即係議員啦去出聲啦，或者其實就好似我覺得就要着重個輿論嘅壓力先咯。我覺得即係有可能好多傳統嘅一啲嘅團體咧，可能只會去着重某一部分人嘅點講咧？嗰個嘅叫開竅又好，或者令到佢得到一啲嘅應該要聽嘅聲音啦。咁其實我覺得簡單嚟講係公眾教育，喺譬如話喺網上裏面製造一啲嘅輿論啦，或者甚至透過媒體啦去宣傳啦，我覺得係暫時係一個較為安全同有效嘅想發表你嘅聲音嘅嘢。即係即使即係我覺得喺一個社區裏面或者一個地方裏面凝聚咗相當嘅輿論嘅一啲嘅討論，關於可能動保嘅一啲嘅意識又好，或者一啲嘅 message 又好啦，其實當佢聚積到某一點嘅時候咧，個政策就會逼住去推行㗎啦。咁幾時會推行咧？我諗係當然係要即係一個好長遠啦，長遠嘅路啊。但係你 keep 住去做嘅話咧，我覺得係會改變嘅。譬如你簡單嚟講，可能話導盲犬，或者可能有一啲嘅尊重動物嘅一啲議題啊。譬如話以前可能啲人都係識貓狗啦，咁而家慢慢大家會覺得，喂你對貓狗都會重視啲咯喎。咁甚至可能你獨留一隻貓狗喺屋企裡面啊，或者佢有焦慮啊，你都可能會大家都會可能即係你唔理佢啊，大家都會有好多輿論壓力就喺度出嚟，咁就令到個社會係有變化咯。咁即係可能呢個變化會好少，你覺得你而家做嘅時候，但係慢慢累積咧，就係會形成一個共識，叫做我覺得就係係呢樣。我諗呢個係個動員社區嘅力量係要長遠咯，要長遠去累積翻嚟嘅。呢個係。或者果然係動保圈前輩，即係講晒呢啲嘢咧，我可以立於安全之地。係啊，我覺得係好重要啊，因為咧其實教育點樣重要咧？嗰個文氣又好，教育又好咧，大家意識嘅 build up 咧，係可以令到一啲，就算嗱有一日政府佢想去做一啲動保政策，好似垃圾徵費咁啦，即係雖然佢宣傳好差，咁但係如果大家嗰個意識係追得上，可以允許到呢一啲嘅政策喺社會度存在咧，其實嗰樣嘢係可以事半功倍嘅。因為即使可能當局有一啲動保嘅政策發生，但係如果你民間嘅教育做得不足咧，咁其實佢哋都係唔會 support 嗰啲政策嘅實施嘅。所以我覺得呢個着重公眾嘅參與咧係非常之重要。呢度好多人可能反對支持緊㗎，小心啲啊！係咪啊？唔緊要，唔緊要啊。不過其實真係我覺得係個意識慢慢累積咯，即係你個政策你咪慢慢再去 modify 或者去
去改良咯。呢樣嘢係即係唔好一下就杜絕咗，我哋唔環保呢個咁嘅想法。嗰日社區參與咧，一開始見到佢條問題幾得意嘅，佢問咧會唔會即係遇過相同抗議組織會唔會去諗住合併啦，或者建立聯盟，或者建立一個大台咁樣？即係聯席嗰啲 concept 咯。我啊覺得即係好簡單啊，即係夾人先要夾 band 啊，係啊，係即係夾 band 先要夾人，係嘛？都係咁樣啫，都係係嘛？調翻轉夾 band 先要夾人先，因為我覺得咧組織個理念咧好緊要啊，或者可能對於動保嗰個認知啦，或者個理解啦，或者甚至其實講到底都牽涉到其實好簡單，即係你同人交朋友又好，識朋友都好，其實都係講緊個性格。有時候個性格就影響個組織個開放性啊，甚至接唔接受一啲事物嘅態度。咁但係即係如果你覺得揾到一啲相近理念而能夠溝通嘅組織咧，當然建立一個大台係未嘗不可，係啦，未嘗不可嘅，即係能令到個組織去壯大又好咯。咁但係我覺得都係老土咁講句，都係自己其實你盡量做好你自己嘅角色，或者認為好個組織咧，合唔合併咧，其實都唔係一件重要嘅事，而係你要增加你個影響力同埋你個話語權咯，我覺得。我覺得要對呢個大台咧持開放性、持擁抱，但係同時間都唔好忘記自己係可以各自有個靈活做自己關注嘅方法咯。係，即係我嘅意思就係即係譬如就獨立事件咁睇啦，即係可能有好多唔同嘅環境議題，咁咁啱關注開嗰個議題嘅嗰啲團體，好多時候咪會搞啲聯會嘅，咁一齊去做啲聯署發聲。咁其實喺我嘅即係認知裏面咧，喺嗰個時間點度咧，呢一個已經係一個大台啦。咁但係咧同時間可能喺某一啲其他嘅事件裏面，未必係所有團體都係對嗰一個議題，佢哋係有嗰個共識噶嘛。咁你咪按翻自己個取向去做一啲推廣咯。咁我自己又覺得唔好咁非黑即白咯，即係留翻去中間位，就係嗰個靈活性可以喺聯會度去做發聲，同時間都可以用自己嘅方法保留翻嗰個諗法啦。咁呢樣嘢係我覺得最理想咯。即係尤其喺而家個社會裏面，要好似水咁樣噶嘛，我哋好似水咁樣先可以即係為啲voiceless 去發聲。同埋我覺得最緊要係啱嘅，你覺得持開放態度，唔好太多地盤嘅主義咯，或者可能個人嘅情緒或者一啲嘅偏見放咗落去咯，因為好多時候你都會即係無可避免見到上網好多嘅是非啊，即係啲其實一般啲是非咧都唔需要去處理。其實你只要着重動物或者可能你關心嘅議題咧，去發表你嘅意見啦，即係我覺得就可能係一啲比較恰當嘅相處嘅基本原則咯，呢樣嘢。但係好多人都忽略咗呢樣嘢。即係可能有啲原則上嘅都要好需要擁抱翻，或者記住，因為咧我哋咧，因為好多問題未必答得晒啦，我哋之後咧會喺 department 嘅 IG 咧，即係我會 send 翻啲問題俾兩位，然後可以再文字回覆咁樣，咁就令大家高質素嘅問題咧都可以被回應咁樣，係啊，咁所以咧去到最尾咧都想希望留即係最後可能3分鐘時間俾兩位，可能簡短地去鼓勵大家，即係如果有意去從事一啲社區工作啦，或者係動物倡議嘅朋友，究竟可能有啲咩嘅建議俾到佢哋咧，或者係有啲咩鼓勵可以俾到佢哋咧？前輩，我覺得好多就算係啲圈內人咧，或者想投身嘅人咧，佢哋個氣餒嘅原因咧，都係因為佢哋好多時候 focus 喺嗰個最理想嗰個終極目標。咁然後相對於自己個終極目標咧，如果你對比咧，佢現階段做緊嘅一啲比較滯後嘅東西咧，其實你係會有個氣餒嘅。咁但係我自己覺得即係多啲 focus 喺個過程咯，即係同埋嗰個可控嘅東西咧。因為好多時我哋要明白咧，我哋就算係可能用我哋個 whole life 咧，都係未必達到個終極嘅目標。但係我哋去 set 好多好少嘅 stage，去慢慢俾自己去達到。同埋即係譬如最簡單淨灘咁樣，我今日個 focus 我嚟參與一個淨灘，我就係為咗去清理呢一個街磚嘅垃圾。我質少咗一件咧，咁其實真係少咗一件噶嘛。你唔會話咩？你外國唔知幾多個公里以外有條友掉多咗個垃圾，咁你呢度多咗唔會啊嘛。即係我自己咁睇咧，即係盡量去轉念，令到即係當將自己做緊嘅嘢咧係即係變得可控啦。即係即係
譬如一啲民間嘅教育，其實我都係覺得喺而家嗰個環境之下咧，係相對我自己覺得係可控嘅，因為我哋影響唔到個社會噶嘛。咁但係我哋可以透過自己嘅舉動去影響一啲身邊同我哋一齊去行動緊嘅人咯。咁呢一啲最實質嘅改變，其實我哋經常都見到，我自己經常見到，所以我咁有原動力去做咯。咁如果你話我太 focus 喺個終極嘅目標度咧，咁我就好快放棄嘅。咁所以呢啲位就即係希望今日呢一個講座都有機會係即係令到大家嘅諗法有少少轉變啦。即係未必係我哋去帶來嘅一啲意識嘅，係一啲你自己 gen 出嚟嘅新嘅諗法咧。如果你係有呢啲 inspiration 咧，我哋已經好感激。咁跟住同埋就係、你諗下，啲人每人隨手抌一嚿垃圾，冇意識嘅，冇心去做一件事，都已經影響到個世界差啲毀滅。如果我哋有心去做一啲嘢咧，其實嗰個改變可能更加大。咁呢樣嘢係我自己宗旨嘅，所以即係最尾個 wrap up 我就係用呢一句嚟終結。係，多謝。誒，即係我唔知道大家咧，即係可能聽完我哋嘅分享啦，會有即係有幾多嘅衝擊或者改變去喺你嗰個腦裏面啦。咁我覺得其實係好多嘢都要持開放嘅態度嘅。我覺得即係動物係一個弱勢啦，我覺得係弱勢嚟嘅，即係好多時候被忽略啦。今日有單新聞都已經見到兩個小朋友走咗出去天台裏面坐喺個即係好危咗嘅天台裏面，其實即係我一睇到呢個畫面咧，就諗到係，譬如其實啲貓一樣。其實動物同小朋友真係冇分別嘅，即係大家唔好會去覺得，喂，人嚟，我哋係人嚟噶嘛，動物就根本唔係嘢嚟㗎啦，即係你都根本係人禽之別啊，成日都講，其實呢個説法都已經係好落後㗎啦。係啊，因為大家都能夠感受痛苦啊、開心啦，咁應該係有類近嘅一個被即係類近嘅一個嘅權益啦，同埋地位啦。咁所以我覺得大家可以擴闊你哋嘅關懷嘅圈子咯。我知道大家可能好中意貓狗會去關心嘅，其實身邊發生嘅即係唔好因為個距離啊，而去杜絕咗一啲嘅動物咧，去令到你要俾關愛佢哋。野豬又好，牛又好，鴿又好，即係好多身邊你嘅動物其實可以去關心嘅。咁當你嗰個擴闊咗你嘅圈子之後咧，你可以即係我覺得係唔好將佢哋分咁多嘅界限或者物種啦。咁當然可能你呢一刻對於老鼠同曱甴嘅都係覺得動物嚟嘅，你又覺得我唔得嘅。其實一步步嚟咯，即係好似阿菲力咁講，你可能有個終極嘅目標，可能希望能夠善待一啲嘅動物，或者用一啲聰明嘅方法，能夠同佢哋去共存啦。咁仲有一樣嘢，其實我自己啦，我分享啦，自己都係一個素食者嚟嘅，係啊，大家去關心動物嘅時候咧，其實好直接㗎嘛，日常生活你最直接一日三餐裡面多食啲素，其實已經幫到動物啦。你唔需要做啲咩偉大嘢，你話你搞個組織又要動員，又話要去外國，又去集資，又話要同啲發展商傾，我好煩啊！喂，個人力量其實個人呢個嘅改變嘅習慣咧，你去善待動物咧，已經一日三餐都有個機會去做，盡量去做好佢咯。咁係咯。咁我覺得你唔好睇小咯，唔好否定你自己咯。除非你否定你自己嘅價值咯，冇人可以否定你哋咯。咁所以即係未必可能呢個 talk 可以影響到大家會有啲咩新嘅想法，但係我覺得大家要為環境又好啦，動物又好啦，公義去努力咯。有啲底線係要堅持，咁大家盡量出聲咯，係咯。好啊，感謝今日 Philip 同埋 Wonnie 嘅分享，大家俾啲掌聲兩位。希望今日大家咧都有了解到，可能作為即係動保嘅倡議者啦，做社會工作實際上嘅一啲即係可能遇到嘅事情或者困難，甚至佢哋係點樣去 overcome 呢件事，例如佢哋點樣去捉緊翻自己底線啊，又或者其實嗰件即係可能動保呢件事唔一定要好宏大嘅，可能由從個人做起咁樣都得嘅。咁未必大家聽完會即刻做動保工作或者社會工作啦。咁但係希望今日都可以有啲 inspiration 俾到大家咁樣。咁最後咧都好想邀請大家 follow即係野豬關注組 IG 啦，Joycow 嘅 IG 同埋咧社會學及社會政策係嘅Instagram 嘅，因為我見大家都問咗好多高質素嘅問題咧，都想即係我會之後再揾兩位 guest 去再回應咁樣，係啦，咁就好多謝大家嘅參與。係。哦，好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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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或者大家可以影低啲版先，可以翻係啦，去慢慢去 follow。因為有張 slide，我有個 QR code，大家都
不過可以係即係大家 scan 咧，可以留意我哋嗰個 IG 或者 Facebook 啊，咁都方便嘅。係啊，但係菲力，你大家你可以影個相先啦，可以再加埋牛係啊歡喜啦。係啊當然啦，佢有啲活動咧，而家係譬如牛歡喜啊、菲力咧，都會定期去塔門去淨灘啦，甚至近嚟都好似係屯門去做一啲淨灘嘅運動，都好需要義工嘅，大家都可以聯絡菲力咧去做呢啲嘢嘅，或者佢做一啲牛嘅觀察啊、考察啊，了解下啲動物都可以揾佢，或者可以聯絡我哋 Facebook 都得，即係關注組。係，即係得閒大家有啲咩睇倡議性嘅 struggle 咧，揾阿 Ronnie 哥哥傾偈啊，佢好肯解答嘅。我有時一杯都揾佢，即係過兩招過嚟。不成功不收費嘅。同埋我見有啲問題好高質啊，佢問一啲政策嘅對比嘅，咁我見到啊，但係未夠時間答，我哋之後會覆翻，係啊，之後會再覆俾 Coco 咁樣。感謝大家參與，咁時間差唔多，睇下 Professor Chan 會唔會有？OK，好好，咁啊，最後都感謝兩位嘉賓啦，感謝 Professor Chan 同埋感謝後邊兩位同事幫忙拍攝同埋安排咁樣。係啊，多謝晒 Professor 同埋同事，我知你哋好有心，即係叫晒啲同學即係去做宣傳，用咗好多時間同阿 Coco，多謝晒，我同阿菲力都係 thank you，多謝晒你哋 Thank you 安排。 Angela。